好，各位中二嘅同學，大家好。咁咧今日會同大家 ST 前咧温一温書嘅。咁呢一份 notes 咧係包含咗5.1至5.3啦。5.1至5.3意思即係你嘅書咧就係 Chapter 5係咪？咁 Chapter 5嘅 Unit 1 to Unit 3嘅。咁我哋今次嘅 ST 範圍啦。跟住咧呢一份 notes 咧頭嗰3版，唔好意思啊。呢一版同埋呢一版咧，咁都係5.2嚟嘅。咁5.2咧會特別抽咗出嚟，咁去做翻一個温習啦。咁之後個版咧就係主要圍繞住5.1同埋5.3嘅。咁因為呢一版咧純粹係比較上 contents 文字 contents 比較多。咁5.1同5.2咧，咁就比較上一啲嘅 map skills 會比較上多嘅，咁所以咧一定要特別攞出嚟，同埋一定要全印咁樣去俾大家知道嗰個 scale 係現實之中係幾多，咁所以唔可以縮印。好，咁咧事不宜遲，就快啲開始啦。好，咁我哋由5.2開始先。5.2咧係主要嚟講咧睇map reading skills 嘅。咁開始之前咧，咁記得唔好淨係温呢一張 notes 啦。咁因為咧呢一張 notes 咧係一個指引，係去俾你温書嘅啫。咁而唔係淨係靠呢一張 notes 温晒，咁就可以去考 ST 嗱，係或者考試。咁一定要温埋 textbook，咁 lesson worksheet 啦。咁同埋 revision exercise 加埋你要做翻改正。如果你真係冇做改正嘅話，請你咧去翻 Google Classroom 度睇翻答案。咁一定要連埋答案一齊温啦。咁你先知道點樣答長題目嘅，好重要。咁然之後 quiz 啦，同埋答案。好，咁第一樣嘢咧就係 How do we show relief on a map？ 咁我哋喺個地圖上面咧點樣可以睇得到一個嘅地勢咧 ？relief 係地勢咁解啦。好，咁我哋有3種方法嘅。咁呢3種方法咧，我哋逐一咁講。咁第一種方法咧，記得叫做 colouring。好 colouring 顧名思義咧，就即係顏色啦。咁我哋用顏色去分辨翻嘅。咁如果係一啲高嘅地啦，咁我哋咧就會用 brown colour 去 show 翻嘅 brown colour。好，咁如果係一啲低嘅地咧 lowland areas 咧，咁我哋就會用一啲 green colour去 show 翻嘅。好，綠色去 show 翻。咁如果係一啲海嘅地方咧，即係海平面啦，或者係一啲河啊、一啲湖啊，咁咧我哋就會用 blue colour 去 show 翻嘅。好，咁呢樣嘢比較簡單啲嘅。咁例子咧就係喺你書裏邊嘅第9版有個例子。咁你見到咧都係頭先所講啦，高嘅地方，咁譬如大帽山，你見到係高過600米嘅，咁佢就用 brown colour 去 show 咗啦。咁然之後低嘅地方，咁就係譬如係呢啲 lowland 啦，九龍半島同埋香港島嘅北邊啦，咁元朗啦，我哋陣間會講嘅香港嘅整體地勢，都係用呢個綠色嚟做翻，咁就係藍色就係海同河啦。OK， 好，咁跟住咧，第二樣嘢就係 contouring 咧，咩意思咧？咁叫做等高法。contouring 咧就係真係用一樣好重要嘅嘢叫做 counterlines。counterlines 中文叫做等高線，係啦。咁咧去將嗰啲嘅地方咧，如果佢係同一高度嘅話咧，咁佢就會連埋一齊。咁佢 show 翻俾你就係嗰個地方咧，就係同樣高度嘅。嗱，下邊有個例子，咁就係呢一紮咧就係等高線啦。咁你見到有好多個圓形啦，圓形咁樣。咁咧呢啲係咩意思咧？0、20、40、60。咁其實呢啲咧係講緊嗰個嘅高度，咁係講緊幾多米？咁你見到呢條0係最矮啦，20米、40米、60米，跟住去到80，全部都係圓圈嘅，即係代表呢一個位置都係80啦。跟住去到最尾有一點84，陣間我哋會講呢個三角形加粒點，同埋呢粒點係乜嘢嚟，同埋個意思係咩咧？咁我哋講咗等高線先。咁呢一啲叫做 counterlines。好，呢一啲叫 counterlines。好，咁你明顯見到呢座係一座山嚟嘅，係一座山嚟嘅。咁其實咧，佢就係 show 緊咧呢一個嘅同樣高度，一個位有同樣高度。咁你見到呢個位係有啲凹咗入去，係。咁呢個咧，咁你要憑個等高線去睇到。嗱，咁你見到如果呢個位係完整咁樣 link 落嚟嘅話咧，咁
咁其實佢就係一座完整嘅山咧，但係佢係凹咗入去咧，即係代表咧佢喺呢度有個咧 valley 喺度嘅。係啦，陣間我哋會講下 relief features。咁咧呢度你認知 count lines， 同埋第二樣嘢好重要啦，呢個就係 vertical interval。好，呢樣嘢要認得喎，因為咧喺問題上面咧，如果有出現到呢個字咧，有好多同學會唔記得嘅。咩叫 vertical interval 咧？或者唔知佢講緊乜？咁即係垂直嘅間距啦，係咪？垂直間距記得咯喎，垂直嘅間距。咁咩叫垂直間距咧？就係一條嘅等高線同另外一條嘅等高線相差幾遠，係啦。咁即係佢每隔幾多米咧會下一條等高線咧？咁呢度好明顯咧，就係20米啦，係咪？咁因為咧，你見到20、40、60、80咁一路咧隔住20咁樣去增高嘅，係咁，所以呢個記得就認得出呢個字啦。當題目問你嗰個 identify 或者叫做state the vertical interval of the map， 咁然之後咧你就要講翻究竟係幾多米啦，每一條等高線相差係幾多米。好，跟住然之後咧，下邊啊頭先所講到就係地圖上面咧有個呢一個位啦，就係75咁同埋84你見到係一個呢個地圖裏邊最高嘅位嚟㗎啦。咁咧通常呢啲位咧喺一座山嘅最高點咧，呢一個其實係講緊用一個叫做我哋 Form 1學過嘅 conventional signs。好，咁即係一啲嘅圖案啦，去 show 翻俾你睇嗰個高度。我哋點樣可以喺個地圖度睇到嗰啲嘅地勢咧？第一樣嘢頭先我哋講 colouring， 跟住 conventional signs 就係第三隻啦。咁第一隻叫做咧 trigonometric station， 呢個叫三角望測站，係啦，三角望測站。咁佢現實之中咧就係咁樣嘅，係。咁通常咧係一個山嘅山頂嗰度啦。咁佢喺個地圖上面咧就係用一個嘅三角形加一粒點，咁去 show 翻俾你知道。咁佢就係個山嘅，通常係個山頂嚟嘅，有呢樣嘢。咁隔離會有串數字，就 show 緊俾你知呢一度咧其實係84米咁解，係啦，84米係個山頂。好，咁係網測站，顧名思義，其實嗰嚿嘢係俾人用嚟測量㗎啦，係啦，咁就你主要就知道呢一個喺個地圖上邊，其實你都可以見到嗰個嘅高度，因為你隔離有組數字嘅。好，咁 spot height 都係同樣意思。spot height 咧有時候有一點咧，地圖上邊會點俾你睇咧，佢係幾多米嘅。譬如呢一度，咁你見到一粒點，隔離有75，咁代表呢一點咧就係75米啦。好，咁有時候有啲好 random 嘅位咧，佢會點俾你嘅。咁或者係用一個加號去 show 翻俾你知嗰度究竟係幾多米。好，好簡單。好，咁跟住咧，我哋咧就見到呢一度啦。咁A、B、C、D， 咁咧試下揾下 A、B、C、D 究竟係幾多米咯喎。咁咧係通常喺我哋用簡單啲先啦。你見到可能 A、B 兩點咧已經係中間嗰度啦。咁所以就可能唔係好知幾米，但係其實我哋用 estimates 嘅方法就 OK 㗎啦。咁唔需要真係去度嘅，係啦。咁 C 呢個先啦 ，C 呢個其實好簡單啦，因為佢賴喺20米嗰條 counter lines 啦。咁我哋追溯翻20呢一度，咁所以呢個位置咧就係20米，係咪好簡單？好，咁但係 place A 咧，place A 咧佢就係喺中間嗰度嘅，20同0嘅中間。咁好簡單，20同0嘅中間即係一半啦。咁其實即係10米啦，係咪？10米。好。咁跟住 B 呢一點咧，佢就咧喺20同40中間。咁我哋就粗略地估計，咁其實 state 翻佢係呢一個30米一半就可以啦。好，咁就大約係咁樣啦。好，咁就咧之後我哋學完點樣喺個地圖度睇翻嗰啲嘅高度啦，係咪？咁同埋嗰啲嘅地勢啦。咁整體嚟講，粗略地睇到呢啲數據之外咧，咁之後我哋就要學點樣畫一個叫做 cross section 嘅東西啦。咁呢個咧好重要啊，大家一定要知道，同埋一定要小心。咁咩叫 cross section 咧 ？cross section 即係一個中文學過叫做橫切面啦，橫切面。好，咁呢一個咧係代表其實
喺地理呢一度，我哋要點樣做咧？其實就係講緊咧，用譬如假設啦，x 同 y 呢個位啦，咁其實呢一個係一個山坡嚟㗎嘛，100、200、300、400，咁其實你見到係一個 slope 啦，咁你見到係一個山，一座山嚟嘅，應該一座山嘅一部分。咁如果假設喺 x 同 y 呢一點中間，其實切開佢，咁究竟佢嗰個橫切面係點嘅咧？咁假設譬如你食生果啊。你切開咗一個生果咧，咁其實咧佢個橫切面係會點嘅咧？咁就係咁樣啦。你見到書裏邊第11版啦，咁第11版咧就係假設將呢一座山，咁譬如呢一座山咧，其實喺嗰個嘅等高線個 map 係啦，用一個 contouring 嘅形式就係咁樣 show 出嚟啦。咁但係 x 同 y 呢一點就係個虛線啦。假設我哋切一半，咁咧其實係點樣樣嘅咧？其實就係咁樣樣。係啦，好似你食生果切開一半 cross section 呢個叫做好。咁但係咧，我哋喺呢一度咧嘅考核範圍，我哋係需要畫佢出嚟㗎。咁你話畫佢出嚟咁難，點樣畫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咁咧，記住畫完個製成圖咧，通常咧就有幾樣嘅元素喺裏邊嘅。首先第一樣嘢就係有呢一個嘅 title 先啦，係咪？咁好重要，一定要記得寫 title。title 好簡單嘅啫，就係 a cross section of x to y。咁唔一定 x to y 嘅。咁地圖上面俾兩點你，譬如呢個圖叫你畫 D 同 E 中間嘅 cross section，咁你就寫 D 至 E， 咁就 OK 㗎啦。咁記得一定要寫 title 啦，因為係有分嘅。好，咁第二啦，有咩元素喺裏邊咧？就係呢個圖咧，一定會有一個叫 vertical scale 垂直比例，係啦。咁呢個圖咧，你係點解要有比例咧？唔可以亂咁畫咧？係因為就係你要話翻俾人知，你同現實之中究竟係相差咗幾多噶嘛？咁你話翻個比例俾人知，等你畫完個圖之後，你先知道哦，現實之中呢一度係等於呢一個嘅現實之中嘅幾多倍？陣間我哋會講。咁呢個咧就係叫做 vertical scale 垂直嘅比例。咁呢個 vertical scale 咧，其實就係你見到呢一度係1 cm 係咪？好1 cm， 跟住呢一度又係1 cm， 跟住呢一度又係1 cm 係咪？好，咁呢度咧其實就係代表乜嘢啊？1 cm 其實佢個呢個圖嘅 vertical scale 嗱，每個圖都唔同嘅，唔一定每個圖都係咁樣樣嘅。咁但係呢個圖咧，佢個 vertical scale 垂直比例就係1 cm 係咪 to 100 meter？咁就係咁啦，呢個就係佢個 vertical scale 啦。好，咁或者係呢個1 to 1比1萬，係咪？好，咁一樣意思嘅啫。咁呢個係 representative fraction， 大家 form 1學過啦。咁呢個1 cm to 100， 兩個一樣意思嘅啫，係啦。1 cm to 100 meter。咁咧之後啦，咁就係咧佢講緊咧有 vertical scale 啦，咁咧下邊咧亦都有一個 scale 嘅，咁但係下邊個 scale 咧，首先我哋講咗佢個名先，叫做 horizontal scale， 呢一個嘅水平嘅比例，咁呢個係垂直嗰個嘅比例。好，你會發覺咧，唔係一樣嘅，係啦，咁呢個比例究竟佢係呢度就1 cm 比100米啦，係咪？咁但係呢個個比例係幾多咧？其實呢個個比例咧，同 map scale 咧係一樣嘅，即係你地圖嗰個比例，同埋你畫圖上面打橫嗰個呢個嘅 horizontal scale 咧係一樣嘅，係啦。咁即係換言之咧，呢度都係1 cm to 100 meter。好，咁但係呢一個係咪等於呢一個咧？即係係咪成日都會一樣咧？唔係嘅喎。唔係嘅喎，係啦，咁有時候咧，呢一個咧會變成1 cm 比50 m， 咁點解要轉咧？其實就係因為咧呢一個圖咧，如果用翻原地圖嗰個比例嘅話咧，有機會咧佢係會令到個圖好難睇嘅，即係好核突啦，一係縮到好細啦，咁一係就係包唔晒，有機會係啦，或者係即係包唔晒佢想畫嘅 cross section 嗰兩點嘅範圍裏邊所有 features， 咁所以佢就要有機會轉，譬如1 cm 下一個50、100、150、200，咁呢個就咁啱用翻原 scale 會包得晒啦。咁記住呢一樣嘢叫做 horizontal scale。
咁係等於個 map scale 嘅，一模一樣嘅，係啦。咁呢一度都係 1cm to 100 meter，但係你就唔需要喺度寫，即係喺度畫咩100、200唔需要嘅，係啦，亦都唔需要寫我呢串數字。咁記得咧就係、如果開始畫嗰陣，記得你要指翻邊度係 x， 邊度係 y。咁同埋咧有啲咩元素咧？咁你呢度點畫咧？陣間會同你教你再畫多次嘅，係啦。咁就係呢個你畫完之後咧，咁就係指翻邊啲位有啲乜嘢 features。譬如呢啲位有 river 啦，你要指到落去嘅，同埋個位係要 exactly the same 嘅，係 exactly the same。咁陣間會講咩叫 exactly the same，因為呢樣嘢咧，其實咧用紙條畫嘅，大家如果有上堂就知道㗎啦，用紙條畫。咁咧呢度大約係5.6 cm 啊，係咪？咁咧每次俾你個圖咧要你畫咧，咁都係會同翻嗰個嘅地圖上邊嗰個嘅要你畫個 cross section 嗰段路嘅 cm 咧係一樣嘅，都係5.6。咁所以嗰啲嘢係啱位嘅，所以咧你要用一張紙條去畫嘅，係啦，嗰張紙條。咁嗰張紙條喺邊度撕出嚟咧？陣間就會同你講，就係喺個 question paper 嗰度撕出嚟啦。千祈唔好喺個 answer sheet 嗰度撕出嚟喎。好，陣間再講。咁就呢一部分最緊要講有咩 features 喺裏邊先。咁同埋有啲位咧，咁如果有個 lake 啦，或者有啲河咧，你就可以自己咧凹入去少少，咁去 show 翻俾人睇咧。呢一度有個凹位係有個 water bodies 嘅。咁佢呢度講咗有lake啦，有呢一度亦都有 river 啦。好，咁你指明俾人睇，呢啲係重要嘅。如果有啲咁嘅 features， 最後啦就要你用筆咧，你唔需要用顏色去畫晒佢嘅。咁你可以用筆最尾喺你畫完個圖之後咧，去搽幾條橫線。咁呢個叫做 shading。咁如果唔係咧，我唔知你上面嗰 part 係 cross section 定係下邊嗰 part 嘅。OK， 好，咁就係咁啦。好，咁咧。究竟點畫咧？咁大家可能好多都唔記得晒啦。咁咧後邊有個 revision practice 嘅，係。咁咧我哋睇下咯喎，究竟點畫咧？首先我哋準備嘅工具咧就係有間尺啦，記得一定要帶。好啦，好，咁同埋咧紙條一張。好，紙條咁記得咧，你撕嗰陣咧，你用翻靚仔嗰邊去做翻啦。咁有時候有啲肉酸嗰邊撕嗰邊咧，你就盡量避免用。好，鉛筆咁記得咧，盡量避免用原子筆畫，因為咧用原子筆嘅話咧，就係你畫錯咗就會好麻煩噶啦，咁擦唔甩。好，咁首先第一部分要點做咧？第一部分最簡單嘅嘢就係寫個 title 先啦，係咪？好，title 可以用原子筆寫嘅，咁好簡單，照抄得噶啦。記得就係 cross section of P to Q 係啦，咁加翻個 A 啦。好簡單係咪？好，之後啦，嗱呢一度咧，有時候佢未必會俾你嘅，係啦。首先你就要知道，vertical scale 咯喎。咁 vertical scale 咧，佢有時候未必俾你㗎。但係有時候咧，如果佢 order 咗你要你，咁就 using the vertical scale with 1 cm to 50 meter， 咁嘅話咧，你就要跟住佢啦。咁有時候如果有時候冇俾你嘅話，要點做咧？好，咁我哋畫咗成個 vertical scale 再講。好，首先第一樣嘢0啦，下一步50啦，再下一步係乜嘢咧？咁換言之係100啦。咁因為佢1 cm 等於50米啊嘛，係咪1 cm 50 1 cm 50係咪100？跟住下一步150啦，係咪？跟住下一步200啦，係咪？跟住250米係咪？記得上邊好多同學唔記得嘅，就係一定要寫翻個 m 啦。如果唔係，我成條咧就唔俾分你噶啦。因為咧，我唔知你係 cm 啊、km 啊定 mm 係咪？咁呢個係講緊米嚟嘅米。OK， 現實之中嘅幾多米？咁呢個 scale 咧，有冇發覺終於出現到就係我頭先所講嘅 vertical scale 啦，同個 horizontal scale， 即係地圖個 scale 係唔同㗎。咁呢個係幾多？1 cm， 地圖裏邊嘅1 cm 等於現實之中嘅150米係咪？咁呢個 cross section 嘅圖嘅1 cm 等於現實之中嘅50米，咁就會出現咗一個，咦？呢個 vertical scale 係放大咗嘅喎。陣間我哋就會講下呢個部分啦。究竟佢
放大咗幾多倍咧？陣間要計。好，咁但係我完成咗呢個 cross section 先。好，第三樣嘢仲有漏啲乜嘢咧？見唔見到？第三個步驟就係你要畫 P 同 Q 嘛，咁你畫翻 P 同 Q 喺呢度先啦。P 咁呢度 Q 係咪 P 去 Q？第四啦，係啦，如果咧佢俾兩點你，咁咧呢個圖啦，你見到有一座山，但係有兩個山丘嘅，係啦，兩個山峰。好，咁佢冇幫你連線嘅，咁你自己連翻條線啦，好讓自己咧清晰地見到你將要畫嘅 cross section。OK， 好 P 同 Q， 跟住啦，仲有啲乜嘢咧？係啦，仲有一樣嘢嘅就係咧開始畫啦，你要撕你嘅紙條啦，係。咁咧紙條咧，記得撕嗰陣你要預翻要長過個你要畫嘅 cross section 少少，係啦。咁你都係留意翻個圖咧，通常係一定會咁噶啦。咁咧就係呢度係咪5、6、7、8 cm 係咪？好，呢度都係8 cm 係咪？咁所以係一樣嘅。呢個 vertical scale 咧係等於1 cm to 150 meter， 啱啊。好，咁咧我哋開始畫咯喎。好，首先第一步你要將條紙條咧係黐實 P 同 Q， 係啦，黐實 P 同 Q。咁咧唔使用到盡嘅，因為用到盡我哋好難畫。咁我哋就係由呢度開始得㗎啦。好，咁我哋呢一點咧就畫一畫 P 先啦，係咪？好，咁 P 咧呢個位咧。知唔知佢幾多米咧？佢係50，跟住下一條線咧，下一條線，見唔到喎。其實即係代表佢0到50中間啦，係咪？咁 around 當佢 around 40至30啦，係咪？當佢 around 40米先啦，係。好，跟住去到下一條等高線嗱，唔係所有位你都要，即係唔係啲冇線嘅位你都要畫，淨係畫 counterline 出現嘅位置啫。嗱，跟住啦。呢個位 exactly 係咪50？好，跟住下一度啦，係咪100咧？100米啦，跟住下一度150啦。嗱，係同樣位置嘅，點解會貼住咧？確保佢唔好喐。係你陣間要畫翻同樣位置，如果啲位置係走晒位嘅話，我係唔會俾分你嘅。OK， 好，跟住200，跟住呢度又係200。小心呢啲位，係啦，有時候咧呢個係山頂嚟㗎啦。係啦，山頂又落翻去，跟住咧去到呢度上山，去到呢度咧，呢個位係個山頂，咁你就為咗提示自己咧，你要咁樣畫一畫，呢個係山頂嚟嘅。跟住落翻200啦，跟住落翻150，跟住呢度記得係唔係一直落㗎，唔好發緊夢咁樣。係啦，睇翻呢度係150嚟嘅。好，跟住然之後咧，呢度係200啦，跟住呢度又係一個山頂嚟㗎。好。不過呢個山頂咧就比較闊啲，跟住200米，呢度係150米，好，跟住落翻100，跟住落翻咧最尾50，再落翻最尾，呢個係 Q 個位係 around 都係40啦，係咪？好，咁就係咁啦。咁喺度用完畫完咧個紙條咧。拍翻落去，哇！好神奇喎，係咪一樣距離咧？係咪？好，咁我哋咧要點樣畫咧？咁我哋紙條咧就拍實喺下邊呢一度。咁我哋咧用把間尺，首先 mark 低啦。P 呢個位咧究竟係幾多米咧？咁我哋頭先 mark 咗 around 係40米㗎嘛，係咪？咁我哋由40呢一度 around 呢一度咧。開始，咁我哋唔使真係度嘅，咁我哋打翻個交叉 around，唔好掂到50就 OK 啦，因為未到50，亦都唔好掂到0，因為佢唔係喺0開始嘅。留意呢啲位，如果錯咗我都會扣分嘅。咁你記得佢係 around 大約40，around 呢啲位就 OK。咁你喺呢度都唔當你錯嘅，咁但係你掂到呢兩度咧就當你錯，因為佢未到，係到咗就會標記嗰度係，未到就唔會標記。OK， 跟住啦，你就用筆間尺。然之後咧，喺同樣位置嗰度，譬如 P 啦，跟住去到50米呢度，你就要咧貼住佢，
咁畫啦，因為好難畫嗰個交叉，咁你就 mark 低，咁樣 mark 低先。跟住然之後咧100米啦，係，跟住然之後咧你就確保呢把架車係直嘅，咁樣直嘅。跟住然之後咧喺呢個位同樣位置100米，好，跟住然之後150，咁150咧就係確保呢把架車係直啦，係呢個位。跟住然之後 mark 翻低150呢條線，係150，跟住上200呢度係啦，咁就係去翻200啦。好，跟住下一個位都係200。好，跟住150落翻山啦喎。好，跟住咧呢一個位咧未落山嘅，繼續再上150開始，跟住咧去翻呢個200。好，去翻呢度200，都係200。好，150。好，跟住100，跟住50，跟住最尾 Q 呢個位咧，咁佢 around 嘅40度，我哋又係 mark 翻大約，唔好掂到50，咁就 OK 啦。好，咁你係咪一定要升？係咪一定要跟我咁樣？你又唔需要嘅，係啦。咁我係方便自己咁樣去畫嘅啫，因為你間尺畫嗰陣好難畫交叉。好，咁咧之後啦，最尾一步咧，差唔多尾二一步咧，就係我哋要連翻佢啦。好，連嘅時候記得唔好用直線啊，你唔好間尺間咁樣連住好似截線圖咁樣，因為咧山咧係冇可能咧一條直不甩嘅線咁樣，咁你要曲線連住佢啦。去到呢度應該點做咧？你覺得直接咁樣去，定係彎少少？係彎少少啊，因為佢係一個山頂嚟嘅。嗱，係咪咁講先？因為呢一個位嗱，佢係你切開呢個位，佢唔會直噶嘛，佢唔係一個平原嚟。呢度係進入咗咧200去到250中間，咁咧佢就係高咗少少嘅，係啦，係一個山頂。咁如果正常嚟講，呢個圖一定係現實之中係一個山頂咁樣，跟住呢一度去到呢一度，呢度應該點咧？係咪應該連咗佢，直接連咗佢？唔係喎，因為呢度150去到150咧，咁咧呢一度咧，如果佢係連住嘅話，佢就唔會兩個細圈出現，佢就一個細圈就 OK 嘅。係，咁呢度咧其實應該係凹入去，佢係進入咗150去到100中間嘅距離，但係又唔好掂到下邊喎。跟住繼續上升啦，係啦，跟住呢一度又點咧？呢一度咧繼續都好似頭先咁啦，突翻出嚟少少，呢一個位嚟嘅。OK，好，咁就唔好直接咁樣連咗去，跟住然之後咧落翻山啦喎。呢度畫得唔係幾好。OK，好，咁總之咧，咁樣就大概完成咗個 cross section 啦。最後一步記得唔記得咧就係呢一度 shading 啦。係，咁咧就大功告成啦。好，咁記得一定要用紙條，如果唔係咧，我睇得出你冇用紙條亂咁畫咧，成個會冇分嘅。係啦，咁呢啲要做得足啦。係啦，呢啲 shading 啦。咁就算你最尾真係畫唔好都好啦，shade 翻個定啦。OK，好冇 ？OK，好，咁都有1分嘅呢一度，咁就盡量做好佢啦。啲位要對齊嘅，用間尺。OK。好，記得喺 question paper 定 answer sheet 嗰度試咧，係 question paper，唔好毀壞你張 answer sheet。OK， 如果中間呢度講到有條河嘅，咁你要喺同樣位置畫翻條河，留意翻佢有冇啲乜嘢指示俾你，唔好一開始就畫。OK， 因為中間有條河嘅，你就 mark 翻，中間有條河只啱個位。OK， 就係咁啦。好，咁咧我哋 cross section 咧做完咧，通常下一步咧就即刻會接住要計呢一樣嘢㗎啦。咩嚟咧？就叫做 vertical exaggeration。好，咩叫 vertical exaggeration 咧？垂直嘅誇大率。exaggeration 呢個英文咧其實好容易，即係成日我哋普遍嚟講係講緊一樣有誇張啦，係啦。咁誇張就即係代表
擴大咗啦。咁其實講緊乜嘢咧？就係、我有冇記得我頭先講過呢一個嘅 scale，vertical scale 咧，其實佢個比例咧係同 horizontal scale，即係地圖個 scale 啦，係唔同㗎，係唔同㗎。呢個 scale 咧，佢係 zoom in 咗，即係大咗。你諗下啦，咁如果我照用翻1cm to 150 meter 嗱，頭先漏咗講，睇到呢個位就係記得一定要一開始咧畫嗰陣由0開始啊，0開始。同埋咧，如果佢冇俾到你咧，佢冇俾到 scale 叫你 order 叫你用 1cm to 50m 去做咧，咁你就要諗下啦，呢段 cross section 咧，你最高點同最低點，最高點同最低點係幾多？咁你最高點你 around 係200去到250啦，係咪？你揾到最高點，最低點咪 around 30至到30至40左右啦，係咪？兩個最低點，咁你就要揾下有冇啲乜嘢嘅 scale 係可以 cover 晒全部，靚仔地 cover 晒全部嘅，係咪？咁用呢一個 scale 就最靚仔啦，因為你就可以 cover 到最低點啦，亦都 cover 到最高點，亦都用盡晒成個圖嘅。咁但係你試諗下用呢一個 scale 去做翻個 vertical scale 嘅話咧，會有咩事發生咧？就係0啦，下一步跳到150，下一步跳到300，下一步跳到450。咁你諗下路，你成個圖嘅最高點都係先得嗰200零幾度啊嚇！你成個圖係咪會縮到好細啊？咁你一開始已經係150啦，係咪？你一開始 P 呢個位根本已經要畫到好低，跟住咧去到最尾咧最高點250，又用唔晒成張圖，未去到250嘅，去到最高點200零幾米啦，又用唔晒全張圖，係咪？咁所以成個圖會縮到好細，好肉酸，係咪？咁所以我哋就唔會用翻原 scale 去做嘅，有時候。咁原 scale 咧，咁啊照樣 keep 喺下邊。咁但係 vertical scale 呢個比例咧，我哋就會放大咗佢，咁令到個圖好睇啲。好，咁但係呢樣嘢我哋要計咩咧？就係頭先所講，我嗰個嘅意思就係呢樣嘢啦，就係 the degree of enlargement between of the 呢一個 horizontal scale。咁呢個就係 vertical exaggeration 啦。究竟係 horizontal scale 被放大咗幾多倍咧？喺 vertical scale 嗰度，咁就係計翻嗰個比例啦 ratio。咁點計咧？條式記得咯喎，係呢一個 vertical scale 除 horizontal scale，vertical scale 除 horizontal scale。好，實質點做咧？咁我哋用翻上面個圖做例子啦，係咪？好，咁上面個圖咧就係呢一個 vertical scale 係幾多咧？咁我哋寫翻條式先啊。嗱，首先係第一步，我哋揾翻上面嘅圖嘅 vertical scale。好，我知道係咪？咁就係呢一個嘅 1cm to 50米啦，係咪？咁啊 horizontal scale 咧係幾多咧？咁我同你講過係同 maps 個 scale 係一模一樣㗎。咁係 1cm，咁呢度 1cm 係咪？1cm to 150 meter 係咪？即係現實之中等於150米啦，地圖上面嘅1cm。好，咁我將呢個寫落去，呢個寫落去，係咪咧已經有2分咧？未得住，係咪？嗱，呢樣嘢咧，我哋係唔可以攞嚟計數嘅。咁 1cm to 50m，咁我點樣除啊？係咪？你要將佢咧變翻做咧 representative fraction 先好寫落去喎。咩叫 representative fraction 咧？留心啦，咁我哋真係用翻一個比例去 show 翻個 scale，即係我哋要將呢個 m 轉翻做 cm， 係啦，轉翻做 cm。記唔記得 Form 1學過呢一個 format 咧？就係全部都係用1冒號幾多，係完全冇英文 unit 喺裏邊嘅。咁代表係1cm等於幾多 cm 喺現實之中。好，我哋將50呢一個咁咧，去變翻做 cm 咯喎。個答案係咩咧？好，答案係咪1比5000？點樣變翻做 cm 啊？係咪好簡單啫？1m 等於幾多 cm？要將佢乘翻100，係咪？咁乘翻100，你就揾到佢係其實呢一個 format 同呢一個一樣意思嘅啫，同呢一個一樣意思嘅啫。3個唔同嘅 format 咧係喺晒度啦，係啦。做翻個全加幅，呢個叫做 linear scale， 係咪？呢個叫做 statement scale， 呢個叫做 representative fraction， 係咪？變翻做 cm，1cm
呢一個冒號5000，先至係咧我哋要俾分嘅答案。係啦，你要將佢變翻做 representative fraction 寫翻落去。如果唔係我哋計唔到數嘅。係啦，好，跟住下邊啦，我哋又繼續用翻同樣步驟啦。咁呢個1 cm to 150 meter，咁就係1比15000，對嘛？係咪呢條式咧？我哋已經有2分㗎啦，有2分㗎啦。咁所以咧，我哋點樣計咧？係咪？咁咧呢個咧好簡單，其實我哋唔使用計數機計都 OK。但係當然考試你可以要帶計數機啦，一定要帶啦。咁因為陣間我哋計 gradient 嗰陣係要用到嘅。好，跟住1比5000，其實有冇學過現實之中咧？其實係等於5000分之一。好，下邊咯喎，咁15000分之一係咪？咁其實即係呢一個份數除呢一個份數啦。換言之，即係嗱，我寫得比較繁複啲啊，但係其實咧你寫呢一度就 OK 㗎啦。咁但係呢一度咧我就解釋俾你知嘅啫。係，咁你可以寫可以唔寫。咁因為有啲同學係會唔係好明我做緊啲乜嘢。成個計算步驟就係、是、咁你要。sorry，咁你要將5000分之一咧除翻呢一個嘅15000分之一，係咪？成個比例其實個比例就等於個份數，係咪？好，咁樣除翻啦，係咪？咁點除啊？其實有冇學過小學一樣嘢叫做顛倒咧？咁其實將5000分之一乘翻1分之15000。係啦，咁要將除咧，我哋要將呢個嘢顛倒，咁其實就係等於咧呢一個可以約簡，係咪？5000嘅3倍係咪等於15000？好，其實答案出咗嚟啦，就係等於3 times。好，意思係咩嚟咧？其實如果你聰明啲嘅朋友咧，就係可以將15000除翻5000，咁其實已經 OK 嘅啦。將呢個除翻呢一個，其實你就揾到呢一個噶啦。咁但係咧，你咧最尾計到呢個數係咩意思咧？其實係代表咧個 vertical scale 係放大咗 horizontal scale 嘅3倍，係啦，佢係放大咗3倍。如果唔係佢用翻原 scale 咧，個圖會縮得好細，縮翻細3倍嘅。係啦，咁我哋計 vertical exaggeration 咧，一定要識得點計啦。係就係講緊呢一個。係放大咗3倍嘅，咁條式呢一個會俾呢一個答案啦，跟住呢一個 representative fraction 嘅單位擺啱位啦，跟翻呢一度 vertical scale 喺呢一度 horizontal scale 呢一度。OK， 好，有冇問題？咁呢個就係計緊呢樣嘢啦。好，跟住啦，重要嘢嚟咯喎，呢個都係有啲難嘅。咁就係我哋點樣咧去 describe 一個 steepness of slope 咧？係呢個同翻你個書同樣嘅 flow 嘅。咁咧點樣 describe 個 steepness of slope？ 第一樣嘢我哋有2個方法嘅。好，一個叫做 spacing of counter lines。咁頭先我哋學咗 counter lines 啦。spacing 係咩意思咧？就係講緊嗰啲間距啊。好，睇下啦喎。好，書嘅16版，咁你見到好多 counter lines 啦，係咪？但係咧佢哋 counter lines 嘅間距咧嘅每一個 counter lines 與 counter lines 之間嘅隔咗幾多個幾長咧係唔同嘅喎。咁呢個明顯係密啲啦，呢個明顯係疏啲啦。其實我哋咁樣畫翻個橫切面咧，其實好容易知，想像得到嘅其實。咁疏啲嘅，我哋英文叫做 widely spaced，widely spaced， 記得呢隻字喎。好 widely spaced， 咁就係代表咧佢係冇咁斜嘅，因為你見到隔好耐先去到下一個米140米，隔好耐先去到120，但係呢個唔同啦。咁呢個咧就密啲嘅，密啲英文我哋叫做 closely packed。OK，closely packed。咁你就見到佢由呢一個嘅240啦，好快就去到220，好快又去到200，跟住循序漸進。咁所以佢係斜啲嘅，密啲就代表斜啲，疏啲就代表冇咁斜 ，gentle slope 啦就代表。好，咁所以呢2個嘅 features 都要記得 gentle slope、steep slope。OK， 咁一個純粹嘅斜啲嘅斜坡，同埋一個冇咁斜嘅斜坡。好，咁呢個就係第一個方法啦。就記得咧，
嗰啲 spacing of counterlines，if it is closely packed，咁就代表 steep slope 啦，係咪 widely spaced 嘅 counterlines 就係等於 gentle slope 啦。OK， 好，咁呢樣嘢都係要陣間喺 relief features 嗰度再提翻嚟，呢兩樣嘢都係一個 kind of relief features 嚟嘅。好，跟住 gradients 第二個方法啦。咁我哋為就咁睇嗰啲密度咧，雖然大概知道嘅係咪？咁但係有時有啲差唔多咁點搞咧？係咪？即譬如呢個咁，但係隔離又其實唔係好明顯，有咩分別？冇呢個咁明顯嘅。咁點搞咧？其實我哋可以有另一個方法嘅，準確少少，叫做 gradients。gradients 中文叫斜度，係啦。gradients 嘅意思咧就係個比例啦，係垂直比例同埋嗰個水平比例，水唔係比例 ，sorry， 係垂直距離同埋水平距離嘅一個比例。好，咩意思咧？咁你見到咧有啲路牌有冇見過咧？佢會係寫住 one， 即係譬如有個咁樣啦，上堂 show 過俾你睇㗎啦，就係、譬如有個斜坡，跟住1:5咁樣啦，係咪？有啲路牌係三角形咁樣啦。通常有啲斜坡出現嘅，佢 show 緊啲咩 information 咧？呢個數字1:5，咁就係嗰個 gradient 啦。嗰個 gradient 係代表咧，其實係咩意思咧？其實係代表咧，你大約每行，你可以咁樣認為啦。每行5步咧，佢就會上升1步，或者每行5米咧，就會上升1米嘅意思。咁你本書同樣嘅有呢部分嘅就係17版。好，咁呢個17版咧就係每行10米，咁就係上升1米啦。咁每行20米上升2米啦。咁換言之咧，呢個其實係一個呢個嘅 distance 叫做 vertical distance、horizontal distance。打橫嘅距離同打直嘅距離嘅一個比例，係啦。咁呢個斜坡就係 1 in 10，即係1:10。咁呢度咧就係1:5。咁呢度咧就係1:2，即係每行2 units 咧就會升1 units 啦。好，咁講咁多，咁究竟我哋點樣去計？點樣去揾翻嗰個嘅 gradient 同埋呢組數字係有咩意思咧？嗱，記住呢一個1:5、1:2，你覺得邊個斜啲咧？有眼都睇到啦，係咪1:2斜啲？換言之，呢個1比呢一個數字越細咧，其實就即係代表咧，佢係越斜嘅。OK， 好，咁所以就係記得咯。咁同埋記得呢一個嘅 formula 啦，佢係 vertical distance 呢一個擺上邊 ，horizontal distance 擺下邊，呢一個係個 ratio 嚟嘅，就唔係意思要你咁樣除。係啦，記得呢一個係個比例嚟嘅，陣間會教你點樣去計。好，咁喺 ST 或者考試嗰陣就會見到呢啲圖啦。咁咧就會叫你揾咧嗰個嘅 slope gradients 嘅點樣去計。你個答案應該好似係咁嘅，1比幾或者 1 in 幾多？係啦，1 in 幾多或者1比幾？好，咁我哋開始計咯喎，跟翻呢一個做法。咁點樣做咧？首先我哋 QR 先啦。嗱，佢冇連線俾我哋咧，我哋就連翻線啦。好 ，QR 同埋 ST。好，咁 QR 同 ST，QR 先啦，點樣計咧？我哋首先要揾翻阿 QR 嘅 vertical distance 先啦，係咪？好 ，vertical distance 點揾咧？咁其實 QR 我哋假設個斜坡咧係咁樣樣啦。好 ，R 係呢個位係咪 ？Q 係呢個位係咪？即係呢度係 QR 嘅斜坡，你見到呢座係山嚟嘅，係啦。咁160、140、120慢慢落斜啦。咁 Q 呢個位係幾多咧 ？Q 呢個位你見到係160米，係咪 ？OK， 好 ，R 呢個位係幾多咧？佢係 high 住80米。OK， 好，咁咧 vertical distance 就係講緊阿 Q 同 R 之間係隔咗幾高咧？好簡單，你只需要將160米減呢一個80米，係啦，咁就 OK 㗎啦。咁個答案陣間再下一條式再講。咁寫咗呢條式先，係。咁咧呢度記得寫單位喎。OK， 好，單位都計分，冇寫單位咧係會扣你分嘅。跟住咧
呢一度我哋揾到 vertical distance 啦，咁佢垂直個距離叫做 vertical distance， 呢一個叫做 vertical distance 揾到啦。跟住我哋要揾 horizontal distance 喎，點樣揾咧？我哋就要揾翻我哋嘅間尺啦。好，咁咧，然之後揾翻地圖嗰個 scale 係幾多啦？然之後咧，再要咧揾翻呢一個嘅佢 exactly 究竟幾多米嘅。留心啦，有時候咧佢會俾 representative fraction 嚟嘅，即係換言之咧，你最尾咧你要因為呢個答案係米vertical distance 係米，你要咧變翻做米㗎。好多人唔記得咗呢個步驟，咁咧就大件事啦。咁你兩個都唔同單位點樣去做比例咧？係咪？咁你兩個同單位先做到比例㗎嘛？係咪？咁你首先第一步咧，你要度翻佢係幾多 cm 啊？咁你呢一度係幾多 cm？ 1、2、3、4係咪好明顯4 cm？ 你要將4 cm 好咁4 cm 呢一度1比6000，代表地圖上面嘅1 cm 等於現實之中嘅6000 cm 係咪？咁你度到4 cm 係咪將佢乘翻6000咧？好，乘翻6000米，乘翻6000 cm，sorry cm。咁呢個係答案係 cm 嚟㗎嘛？咁最尾你要點樣咧？你係咪要除翻100？唔係100，你先揾到個米嘅，係咪？咁所以你嗰個成個算式就係你點樣揾個 horizontal distance， 你就要度完之後咧睇翻個 scale。如果你好彩嘅，佢就直接俾 m 你就唔需要再除100啦。如果但係俾 representative fraction 你咧，呢一隻咧你就要除100啦，因為要揾翻個米。好，個答案係幾多咧？好，160減80等於好簡單80米啦，係咪？好，咁呢個就係4乘6000係啦，咁等於24000，再除呢一個嘅100等於240米，係咪？記得寫單位喎。咁我俾咧就會俾你呢度嘅，係啦。你計完個答案係啦，咁呢個當然要寫啦，係咪？咁要計得啱咯。咁記得寫單位好重要，如果唔係會扣你1分。好，重點嚟啦。咁你揾到 vertical distance， 揾到 horizontal distance 之後，個 gradient 係咩咧？咁話個 gradient 咧，一係 1 in 幾多或者1比幾多冇好，呢個係 ratio 嚟嘅。咁兩個都得，係啦。咁你寫咗咁樣先，1 in 幾多，係啦。咁個答案應該係咁嘅，1比幾或者1 in 幾。咁點樣計呢個答案出嚟咧？留意啦，就係咧成個嘅步驟咧，你唔係將佢80除240。因為呢個1 in 幾多咧，其實係等於呢一樣嘢嘅。你要將240分之80咧，你要將佢個分子變做1，係咪？你要將80咪你要變1啊嘛？呢一度呢個1 in 幾多係咪等於1比幾多？係咪等於呢個要分子變咗做1啊？係咪？咁你揾翻呢一個1比幾多？咁所以你要將80係咪除翻80？咁佢就變咗1啦，係咪？好，咁240係咪要做翻同樣嘢？同樣都要除翻80。咁答案係等於幾多咧？係咪等於呢一個3咧？係啦，好，咁正確答案就係等於1 in 3啦。好，咁你話喂咁複雜嘅呢度究竟講乜啊？好簡單，咁你就可以呢個係俾翻個概念你知啫。其實咧，你將240除翻80，240除翻80，你就可以揾到咧呢一個1 in 幾多嘅答案啦。好，記得答案係1 in 幾多，後邊係唔會有 m 啊嗰啲東西嘅，係啦，冇 m 係1 in 幾多或者1比幾多，係啦。你將調翻轉佢除240除80，你就揾到1 in 3。咁其實你計緊乜嘢咧？有好多同學可能仲係啱頭，喂計緊咩啊？咁其實就真係代表呢一度每行3個 unit 啦，咁就會上升1米，即係其實每行3米佢就升1米啦，係啦，每行3米佢升1米，每行3米升1米，係啦，咁就係咁，好，叫做1 in 3。好，咁呢一度咯 calculate the slope of ST，S 呢個位係幾多咧？咁我哋 estimate 就 OK， 即係估計就 OK 噶啦。咁呢個位咧就係150，因為佢喺中間啦。
咁我哋畫翻嗰個嘅模擬出嚟先，模擬嘅斜坡。好 S 呢個位咧就係150米啦。好咁T 呢個位咧就係100米啦，係咪？好咁150減100，你就揾到個 vertical distance 咯喎。咁好簡單啦，就係50米啦，係咪？好咁呢一度咧係幾多米咧 ？horizontal 嘅 distance。好呢度係5 cm 嚟嘅，係咪？見唔見到5 cm？好咁你要5 cm 係咪？你要將佢乘翻呢一度6000係咪？咁等於幾多 cm 啦？現實之中嘅好再除翻100，你先揾到現實之中等於幾多米嘅。好咁，所以你條算式咧，咁我哋唔寫呢個步驟啦。一開始咧就入正題啦。咁就係上邊你要擺 vertical distance 係50米，係咪？跟住然之後下邊個 horizontal distance 5 cm 乘6000等於呢個3萬啦，係咪？3萬再除100等於300米。OK， 好，揾完 cm， 記得如果佢俾 representative fraction， 一定要揾埋佢除翻100揾佢個 m， 因為你要同樣嘅單位先可以做到 ratio 嘅。好，答案係幾多啊？1 in 幾多？呢個除呢個係咪？300除50等於6啦，係咪？答案就係1 in 6啦。好，如果你話喂我除唔盡喎，有啲要點樣做咧？嗱，你可以將佢咧化做兩個位嘅小數，咁但係你最緊要盡米盡得啱。咁你話我中意化一個位都 OK， 係啦。咁最好就係你要盡位盡得啱，係啦。如果唔係咧，就有啲可能會唔俾分你嘅啦。咁但係盡幾多個都冇乜所謂嘅，都接受。咁但係最緊要盡位盡得啱啫。OK。好 ，which slope is gentler？ 好，咁你就咁睇呢度喎，分唔出啊，係咪？我唔知喎，啲 spacing 我都差唔多，我哋唔可以用第一個方法去做喎。咁你見到頭先我所講數字細啲 ，1 in 3，1 in 6啦。咁擺明就係 QR 係斜啲嘅 ，ST 係冇咁斜，所以答案係 slope ST 係冇咁斜嘅，係 gentler 嘅。OK。好，咁就 gradients 一定要識得去計翻啦。OK， 好重要嘅。好，之後咯喎。好，之後嘅部分咧，呢度我就冇詳細記錄所有嘅 relief features 啦。呢個 relief features 即係我哋嘅地形咧，會造就咗好多嘅一啲嘅地貌出現嘅。咁呢個地貌咧，我就冇印喺度啦，因為咧有啲太長啦。如果同你個 lesson worksheet 一樣，咁呢部分咧主要跟翻 lesson worksheet 啦。書有好多嘅relief features 咧，都同 lesson worksheet 差唔多一樣嘅。咁但係有好多係多咗出嚟嘅，咁我哋就唔需要去溫習嗰啲多咗出嚟，書裏邊多咗出嚟嘅。OK， 好，咁咧跟住咧呢一部分咧就係首先。我哋溫習下呢兩種 slope 先啦。頭先我哋學過，其實咧呢一度加翻 steep slope。如果你分辨唔到佢係咩 slope， 其實 steep slope 同埋 gentle slope 都係一個嘅 relief features 嚟嘅。OK， 咁加翻落去啦。咁同埋呢度係冇嘅。陣間我會講一個叫做 KNOLL 呢一個嘅 features。OK， 好，咁首先我哋講咗兩種 slope 先啦，係咪？第一種 slope 好簡單嘅，叫做呢一個嘅 concave slope。concave slope， 好，咩叫 concave slope 咧？現實之中咧，佢係咁樣樣嘅，凹入去嘅，係啦。好，咁凹入去咧，代表啲乜嘢咧？佢係點樣睇咧？你見到呢一度係一座山，有好多等高線，係咪？咁咧好簡單，你見到佢咧喺420呢度山頂係咪？呢度山腳420，呢一度高啲嘅位置咧，佢係密啲嘅啲等高線 ，closely packed counterlines 喺呢一個 top of the hill。咁然之後咧，呢個 widely spaced counterlines 係呢一個嘅下邊少少嘅位置。OK， 喺山腳少少嘅位置。咁所以咧呢個叫做高密低疏。咁你見到高啲，因為密啲佢斜啲啦，係咪？落得急啲，跟住然之後下邊咧冇落得咁急喎，咁所以咧你見到呢個成個形狀係凹入去嘅，咁所以呢個叫做咧 concave slope。
跟住呢一樣嘢調翻轉啦，如果佢高啲係 widely spaced 係疏啲嘅，係疏啲嘅。咁你見到佢落下邊咧開始密翻啲，佢下邊落得急啲，咁就係比較斜啲啦。Closely packed counter lines 呢個叫做高疏低密調翻轉嘅，咪好咁咧？佢就係咧 convex look 突出嚟嘅斜波突波 concave 係凹嘅 convex 係突嘅。好啦，你記住 convex 出去 fax 大肚腩 fax 出去突肚嘅。好，咁呢個凹嘅 concave look。OK， 好，咁喂點睇咧？喺個圖上邊，大家我揾到邊個係 convex look， 邊個 concave look 咧？好，你見到呢度分唔出喎，分唔出喎。呢個係另外一個 features 嚟嘅，陣間講，陣間再揾翻。OK， 好，呢兩度咧有個對比啦，睇下 D 同 H 邊個係 convex look， 邊個係 concave look 咧？估下。好，開估。好，呢個咧 H 呢一個係我哋睇下咯喎，推算下先。咁你見到佢嗱呢度喺度山係咪？呢度山，咁呢度落山啦係咪？400米 H 呢度佢先咧冇咁斜嘅，係咪 widely spaced at the top 冇咁斜？去到後邊啊開始勁斜喎，係咪呢個位開始勁斜啦 ？Closely packed 喺呢一個嘅at the bottom。咁你見到呢個形狀係咩啊？呢個形狀係咪 convex look 係咪？好，咁所以 H 咧就係 convex look 啦。OK， 好，咁跟住咯喎 ，D 咧好簡單啫，佢先斜咗少少嘅，跟住後邊咧又 widely spaced 喎，喺呢個山腳嗰度 widely spaced， 係咪？即係落山嘅呢度係另外一邊落山嘅。好，先斜後冇咁斜，呢個係凹入去嘅山坡嚟嘅喎，咁所以呢個係 concave look 係 D 嘅。好，有兩個嘅 features 已經俾咗你㗎啦 ，C 同 G。咁但係你見到 extension 咧，咁即係我哋就唔係好需要學。咁 depends on 你邊一年啦。如果我哋之後嗰年冇咗呢個 extension，你就要學嘅。咁但係我拍片呢個階段咧就唔需要嘅，係啦。咁你記住，只要佢係一圈圈，個圈咧個數字越嚟越大嘅話咧，譬如 C 同 D 啦，C 同 G， 咁佢哋都係屬於 hill， 你哋就係知道呢樣嘢啫 hill。呢樣嘢，咁唔需要理佢 conical 同 flat top hill， 咁 conical 就比較尖啲啦 ，flat top 比較平啲嘅，因為佢呢見到呢個山頂有個嗰個嘅有小型嘅有個 platform 出現咗，咁佢又唔屬於 plateau， 咁唔屬於高原嘅，咁但係佢比較就 flat top 個 top 比較扁平少少嘅。好，題外話，總之你知道 hill 就得啦。好，跟住咯喎，有啲難嘅，好多人都會搞亂嘅。咁究竟係咩嚟咧？唔識睇啊，個個都話。好，呢樣嘢就係 spur and valley。有冇見過咧？現實之中咁啲山係會一凹一凸咁樣，凹凸呢個凹凸咁樣啦，係咪？好，咁咧突出嚟咧嗰啲叫做 spurs 山嘴呢啲。好，凹入去嗰啲咧叫做 valley。OK， 喺個等高線上面係點嘅咧？咁其實咧等高線上面你就會見到一啲嘅波浪形狀啦，你會見到一啲 V shape 嘅 V shape。OK， 好，咁點樣去睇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就係咧，你會 identify 翻首先邊度係山頂，邊度係山腳，係啦，好重要啊呢樣嘢。無論睇咩都係睇 convex look 睇 concave look 都好，你亂咁一開始根據啲紋理去推斷咧，麻木去推斷咧係一定錯㗎。係你分翻清楚，喂有個概念，有個 3D 圖先。如果冇啊，搞唔掂啦。你都睇翻邊度山頂，邊度山腳，係咪？好，呢度山頂啦，呢度山腳。咁你記住咧，其實呢啲突出嚟，如果你有啲 sense 嘅，唔使睇嘅。即係我咧，我就唔會睇佢咩，我冇從來都唔會學佢咩 V shape。V 係陣間會講 V 向住高，其實就等於呢一個嘅 valley 啦。V 向住低就等於 spur。其實我知道個山係點樣，我知道個高位喺邊，我就知道佢係 spur 定 valley 啦。係咪？咁因為呢個係好多同學都會有啲 sense，但有啲同學係唔會有呢個 sense，咁一半一半啦。好，咁有個方法點睇嘅就係你分辨咗佢山頂喺邊先，即係呢個邊高山。咁如果個 V 個 tip，即係佢個 V 咧，呢個 tip 咧
係指向低嗰邊嘅話咧，你見唔見到佢個 V 係指向低邊？咁呢個咧就係 spur 係啦。咁如果佢個 V 咧調翻轉係指向高嘅，佢就係 valley 一個峽谷。OK， 一個山谷。OK，valley 同 spur，valley 同 spur。好，咁咧就係咁樣啦，喺個等高線上面咁睇。咁最緊要你揾翻邊高邊低先啦。如果唔係你搞錯晒嗰啲高低，你唔識睇。咁其他都係一樣。好，睇翻喎。好，咁頭先所講就 A、B 呢兩度啦，係啦。咁邊個 spur 邊個 valley 咧？冷靜啲先。咁首先就係500米呢度係咪山？呢度係山嚟㗎嘛？係咪？嗱，記得高位喺度。OK， 高位喺度。咁咧，然之後呢一個係落緊山㗎嘛？係咪落緊山？咁佢個 V shape 咧，佢指向高定低？佢指向低，係咪？指向低呢一度咧，其實就係 B 咧，係阿 spur 嚟嘅山嘴。但係其實我唔使知佢指向高定低，其實都已經知，因為我知道呢度係山，呢度佢咁樣形狀咧，咁樣咧，肯定係咧佢突出嚟㗎啦，係啦。咁其實就係 spur。OK。咁 A 換言之咧，佢個 V 咧係指向高位嘅，係咪？你見到佢個 V 一路向住個高位嘅，咁其實佢就係 valley 啦，一個山谷。A valley。OK， 好，咁咧，其餘咯喎，好，仲有一個 E 同 F 咩嚟咧？好，講 E 同 F。E 同 F 咧，其實就係一個叫做 ridge and saddles，A ridge 同埋 saddles。好 ，A ridge 嘅意思即係一連串嘅山峰，呢個咧其實係八仙嶺嚟嘅。有冇見過一座山佢有好多個山峰咧？我通常咧有一個以上、兩個或以上嘅，我哋先叫 ridge 嘅，係啦。咁咧呢一組嘅東西咧喺地圖上面點樣睇嘅咧？呢一個叫山脊，中文叫做 ridge 啦。咁其實你見到喺個地圖上面咧有好多細嘅圈，咁你見到呢個山嚟㗎啦，你見到300、350、400咁一路上山咁樣，但係呢度咧係有有啲細圓圈、細圓圈、細圓圈、細圓圈係咪？好，咁呢度就係代表咗咧，其實就係有 ridge 喺度啦，有啲山脊喺度，有啲好多唔同嘅山峰喺一個山裏邊啦，咁所以我哋叫 ridge。咁 ridge 同 ridge 中間呢度咧，嗰個凹位咧，我哋叫做 saddles。OK， 好，咁就係好似一個馬鞍咁樣啦，嗰個鞍形山口 saddles。OK， 咁我哋認翻低咯，好，認翻出嚟啦。咁我呢度邊個係 ridge 邊個 saddle 咧？其實呢個 E 呢一連串一個山裏邊有多過一個山峰，咁呢一組我哋叫做山脊，咁我哋叫做 ridge。E 我哋叫做 ridge， 最好加翻個 A 啦。好 A ridge， 咁因為一連串嘅山峰，咁我哋呢個叫做 A ridge 一個山脊。好，跟住啦，山脊與山脊，山峰與山峰中間呢個指住嘅 F 呢個位，咁係咩嚟咧？咁就係 saddles。好 saddles， 好簡單。最尾啦，就係咧呢一個東西。好 cliff。懸崖啦，大家我諗都知道㗎啦。咁但係等高線上邊咧點樣睇咧？其實就係你見到啲非常之密 ，very closely packed 嘅 counter lines 咧，好密嘅等高線。咁咧其實就係代表嗰度有 cliff 啦，係啦，要好密嘅等高線。OK， 好，咁所以咧佢密到咁樣，即係你見唔到地圖上面有呢度有密過呢度㗎啦。咁你就睇翻，其實呢度就係個 cliff 啦。OK， 好，咁有時候有啲你 identify 唔到咧，究竟佢 gentle slope 定究竟佢 convex slope 定 concave slope 咧？你咧睇住佢個密度，你可以話佢係 gentle slope 或者係 steep slope 嘅，係啦。咁 depends on 佢究竟嗰兩組有冇分別啦。係，咁都係一個嘅relief features 嚟嘅。好，仲有一個 knoll，K-N-O-L-L 係咩意思咧？其實係通常係喺啲山腳嗰度咧，會有個呢度冇啦。咁譬如係呢一座山，佢可能喺個山腳嗰度咧，會有個
有啲咁嘅形狀，即係好似呢個咁嘅形狀 G 呢個形狀，但係咧佢冇咁高，呢、個就唔可以 identify 做 KNOLL。因為咧呢、個係另外一個山嚟㗎，另外一個山，一個山裏邊嘅佢係屬於另外一座山。咁但係如果一座山裏邊咧有個小山丘仔咧，小山丘係啦，佢應該冇咁密嘅啲線。咁通常可能係兩圈嘅啫，係啦，一個山腳裏邊嘅小山丘，即係譬如係呢個 node 咧，其實係代表即係一個山腳橫切面啦，裏邊嘅一個小山丘，係啦。咁咧呢個就係嗰個嘅 node 啦。OK， 好，咁等高線上面你會見到係有啲圓圈，詳情請參考翻 lesson worksheets。OK。好，咁就暫時係咁多先啦。咁當然要温埋書，其餘嗰啲 relief features 咧，咁知道就得㗎啦。係啦，書裏邊有啲 plateau 或者係嗰啲平原啊、高原同盆地等等啦。係啦，咁就知道 OK。好，咁下邊啦就係我哋點樣描述香港嘅 relief 咧嘅地形係點樣咧，個地勢。好，咩叫 relief 咧？就係究竟係佢幾高啦，同埋佢個形狀係點樣嘅。好，咁咧，首先香港我哋邊度揾到低地咧？低地，咁香港你知山多平地少啦 ，hilly relief 啦。咁咧，其實邊度揾到低地咧？嗱，我哋低地有分天然低地同埋咧呢一個嘅填海填翻出嚟嘅低地。咁填海填翻出嚟嘅低地咧，其實咧就可以喺維港兩岸度揾到啦，記得。好，包括係呢一度啦，呢一度啦，維港兩岸啦，同埋一啲新市鎮，譬如係葵涌、荃灣、將軍澳、沙田、大埔、屯門、東涌，呢啲地方咧，全部都係填海得翻嚟嘅低地 lowland。好，咁啊 reclamation 叫填海。咁呢啲咧係 created by reclamation， 係唔係自然嘅低地嚟㗎？咁因為香港山多平地少，咁呢啲咧 reclamation 填海就係可以咧幫助增加翻嗰個 land supply 嘅。好，咁但係有啲天然嘅低地喎。香港雖然山多平地少，但係都有一度咧好平㗎，係自然嘅一個低地嚟㗎。喺邊度咧？其實你會見到啲白色位，咁咧發展咗嘅。咁通常係低地先多啲嘢發展㗎嘛，係咪我哋？咁你見到呢度，咦有低地喎，係咪？有平原㗎。咁其實咧最大嘅平原咧，其實係喺元朗。元朗呢個叫做咧floodplain， 咁其實係叫做泛濫平原啦。咁咧係香港最大嘅天然嘅 natural 嘅 lowlands， 但係香港好少 natural lowlands 嘅。咁其實呢啲位咧，元朗係最大嘅，記得呢一個位，元朗喺呢一度嘅，就係最大嘅 natural lowlands 啦。咁點解佢會有 form lowlands 咧？其實因為呢度好多河啊，有錦田河啦，咁然之後有三貝河啊等等。好，咁好多河流咧流咗落嚟呢一度啦。咁但係佢哋成日泛濫嘅喎，咁泛濫咧 flooding 你學過啦，咁就帶咗好多沙沙石石咧積聚住喺度，長年累月積聚喺呢個位，咁所以咧就係變成一個嘅 lowland 啦。係啦，填平咗呢一度，咁就記得係 Yuen Long Plain 係最大嘅 floodplain in Hong Kong。咁其實其次上水啊、粉嶺呢啲位都有嘅，咁但係最大係呢一度。好，第三啦，大家都知道山多平地少啦，多數嘅 area 係高過200米嘅，同埋好 hilly 啦，啲嗰個 relief 係好多山。好，海岸線嚟講，記得係又長啦，同埋又彎曲。係啦，尤其是西貢呢一 part 啦，你見到係好彎曲嘅。咁越彎曲，即係代表佢好長啦，係咪？咁所以咧又長又 irregular， 同埋好多凹凹凸凸咁樣咧，佢 form 咗好多嘅 base 啦，同埋有啲叫 headland 嘅地方嘅，即係啲突出嚟嘅地方同凹入去嘅地方彎，係啦 base 係彎。好 plenty of islands 係啦，咁就好多嘅離岸嘅島 offshore islands like 呢個 Lamma Island 啦。係啦，同埋呢一個嘅昌洲啦、長洲啦，咁同埋呢個 Lantau Island 都係 offshore island 嚟㗎，係咪？好，咁所以好多嘅離岸嘅島啦、離島啦，即係好例子有呢啲。好記得呢一度嘅relief features 啦，都重要嘅，係好呢一度嘅 relief in Hong Kong 係唔係 relief features？OK，
好，最高嘅山咁啊大帽山啦，係啦。好，低地頭先所講自然嘅填出嚟嘅係啦，海岸線同埋離島好多。OK。好，同學我哋又翻嚟啦，咁就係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温下我哋嘅5.1同5.3，咁我哋跳咗嘅，咁頭先我哋5.2就温完啦，係咪？咁5.1咧就係我哋一開始嘅，我哋呢一課叫做 Living with Natural Hazards， 係咪？咁究竟咩係 Natural Hazards 咧？咁係咪所有嘢都叫 Natural Hazards 咧？咁就唔係嘅。嗱，記得我哋一開始嘅3個重點咧，第一個重點就係。咁就係我哋有分幾個 terms 嘅，第一樣嘢叫 natural events。events 咧就係佢發生咗，但係佢冇影響人嘅。譬如一個火山爆發，咁但係如果佢冇影響任何人，冇造成一啲嘅人命傷亡或者係財產嘅損失咧，我哋唔叫佢做 hazard 㗎，係啦。咁我哋叫佢做 natural events 嘅啫。好，佢係 does not affect human and cause loss of lives， 係啦 ，loss and casualties 啦。loss of properties 啦，或者係呢一個 loss 啦，任何 loss 人命同埋呢一個嘅財產嘅損失。咁但係 natural hazard 就當然係有造成呢一個嘅 harm to loss 啦，harm and loss to humans 啦，包括人命啊或者係財產嘅損失都計嘅。好，咁但係咧 natural disaster 係咩分別咧？ natural disaster 就係代表有好大量嘅人咧死傷。同埋好嚴重嘅財產損失，咁呢個係嚴重啲嘅。咁究竟 natural hazard 同 disaster， 咁其實除咗嗰個嚴重程度，咁其實咧呢樣嘢咧係可以 control by human 嘅。如果一個因素人類管唔好嘅話咧，有機會會將 natural hazard 導致咗 disaster。咁陣間咧去到呢課最尾咧，我哋就會講下人類點樣去管理翻呢一啲嘅 hazard， 面對翻呢啲 hazard， 令到佢唔好變成 disaster 咧。好，下邊啦。咁第二種咯，我哋就係要講下第二個重點啦，就係5.1裏邊嘅我哋嘅 types of hazard 有啲乜嘢種類咧？好，咁 hazard 嚟講都可以分咗唔同嘅種類嘅。第一個種類叫做 tectonic hazard。tectonic hazard 咧其實係因為 plate movement 所造成嘅 plate movement。好 ，plate movement 咧，即係換言之板塊移動啦。板塊咧，你喺之後嘅課題我哋會學到㗎啦，就係地球咧有好多板塊嘅，係啦。咁呢啲板塊咧，其實就係會喐嘅。咁你成日聽到，因為板塊喐動咧，其實就會造成咗呢一個地震啦，同埋海嘯啦，同埋火山爆發嘅。係，咁所以呢一啲我哋叫做 tectonic movement。之後我哋嗰課會講㗎啦，就係呢一個位置，我哋地球好多板塊，佢有唔同方向會喐，咁會喐埋，會撞埋一齊，會分開，亦都會擦過大家，咁會造成咗好多唔同嘅板呢一個嘅 tectonic hazard。好，包括地震、earthquake、tsunami 同埋呢一個嘅 volcanic eruption， 都係 caused by 呢一個嘅tectonic hazard， 都係屬於 tectonic hazard 同埋 caused by plate movement 嘅板塊移動。好，第二樣嘢啦 ，geological hazard。好 ，geological hazard 咁咧就係咧關於地質上面嘅，譬如係 external process 係咩意思咧？譬如係一啲嘅erosion 啦，或者一啲叫 weathering 啦。好，咁咧係一啲石頭啊，一啲地面上面嘅嘢，包括同埋外界嘅力。咁去造成嘅，譬如一啲風力啊，或者係地心吸力啊，咁導致到咧佢嗰個地面上面嘅東西會有移動，從而造成災害。咁就係包括有啲乜嘢咧 ？landslides 啦，我哋今日嘅重點啦 ，rock fall 啦，同埋 mud flow 啦，係咪？咁呢啲都係屬於 geological hazard。OK， 好，下邊啦 ，meteorological hazard 係屬於氣候災害。氣候災害咧，咁包括關極端氣候事啦，咁包括 drought 啦，水唔夠用啦，雨量突然少咗啦 ，flooding 落太多雨啦，一時間之間會造成水浸 blizzard 係呢一個嘅暴風雪啦 ，wildfire 都係關 meteorological 事㗎，係啦，因為有時候太過乾燥啦，會導致有山火 heat waves 係啦，熱浪，咁颱風啦，同埋呢個 rainstorms 嘅 ，OK 好。咁記住啲例子啦，同埋記住個名。好 biological hazard， 咁就係咧記得 biological hazard 咧，咁咧佢係 caused by living organism 生物嘅，
係啦，生物嘅所造成。例子有啲乜嘢咧？包括住蟲禍啦，或者一啲嘅流行性嘅一啲嘅傳染病啦，係呢啲都係如果造成傷亡、大規模傷亡嘅話，係啦，大規模嘅死傷，譬如 COVID-19 都係屬於一個 biological hazard。OK， 咁仲有一個重點啦，最尾就係呢啲嘅分佈咧，所有嘅分佈係唔同嘅，呢啲 hazard 嘅分佈。咁同埋咧，呢一個嘅好少地方咧，其實係零災害嘅，好少地方係零災害。咁大家要記得咯喎。好 uneven，幫我加翻個 unevenly distributed， 係 unevenly distributed， 好加翻個 unevenly distributed， 不平均分佈。好，咁重點就係咁啦，5.1，好簡單嘅啫。好，咁5.3喎，大家一定要呢度要落多啲心機溫，因為會比較多長題目，可能會 concentrate 喺呢一 part 嗰度嘅。5.3就係主要 focus 喺山泥傾瀉啦，係咪？咁山泥傾瀉咧，首先我哋講下乜嘢係山泥傾瀉先。好簡單，咁就係山上面啲泥傾瀉落嚟咯，係咪？咁你講得啱嘅。咁其實佢嗰個力係乜嘢力帶佢落嚟咧？留意喎。咁佢首先佢係要一個好快同埋好突然嘅 movement 啊，唔係慢慢啲泥一逐啲跌落嚟咁樣，我哋叫做山泥傾瀉嘅，係啦。咁要好大量啦，好突然啦，好快啦。咁佢係泥又好，包括埋啲沙石又好啦。咁佢最主要係要 under gravity 嘅，咁就唔係啲風吹到佢即係唔係吹到佢啲少少泥落咗嚟，係佢要因為地心吸力啊，無論係講緊係雨水令到佢傾瀉落嚟又好，咁佢個最主要嘅力咧係under gravity， 係個地心吸力拉佢落嚟嘅，係啦。好，咁係咁樣啦，嗰個重點就係你知道得㗎啦。好。但係 impacts 咧就比較重要啦，咁佢有啲乜嘢嘅 impacts 咧影響咧？好簡單啫，就係啲山泥冧落嚟會造成人命傷亡啦，係咪？好，人命傷亡，咁然之後咧有機會會整爛啲水管啊、輸氣管啊、電線啊等等啦，同 blocking roads 啦，係咪會因為山上面通常起咗好多路啦，咁所以就會 block 住晒啲路，係咪？咁仲有一個咧，小心啲寫啦，係啦，小心嘅就係 collapse of buildings，collapse 或者 damage of buildings。好，呢個咧，因為要睇翻題目，唔係個個 case 都有嘅，係啦，有啲係就係冧落嚟，可能就 block 啲 roads，咁但係就冇造成呢一個嘅樓嘅倒塌或者傷害嘅。咁睇翻個地圖，睇翻個圖有冇提供資料俾你，或者個圖見唔見圖？如果圖係冇樓嘅，咁就唔需要講呢一個 point 啦。OK， 好，咁點解會造成 slope 嘅 collapse 咧？呢一部分大家留心聽啦，大家都可能聽完唔係好明嘅，係啦，咁就係呢度會再講多次俾你知嘅。其實咧一個山坡啦。咁點解咧佢會跌落嚟咧？佢上面嗰啲物質其實或者點解佢唔跌落嚟咧？其實一個山坡嘅穩定度啦，佢係有兩種嘅力影響嘅。咁第一種力咧叫做 shear stress， 第二種力咧叫做 shear strength。嗱，有兩個名嘅，咁佢咧亦都有另一個名叫做 driving force。係啦，呢一度 shear stress、driving force。呢個 shear strength、resistance force， 咁呢個係書個名，係啦，咁呢個係 lesson worksheet 個名，兩個都可以寫，咁一樣意思嘅啫，係啦，咁我哋去翻書嘅呢一版，好29版，係啦，好，咁我上台同大家叫你 mark 低個呢個 shear stress 啦，呢個 shear strength 啦，係咪 resistance force 同 driving force？ 好，咁究竟兩個力點解會導致到山泥傾瀉咧？呢兩個力其實係影響緊斜坡嘅穩定性嘅，係啦，佢 stay 唔 stable 嘅狀況下，即係穩定嘅狀況下咧，shear strength 咧應該會大過 shear stress 嘅。好，咁首先講下咩叫 shear stress 或者叫 driving force 先。好，咁 shear stress 咧其實係即係代表佢拉落嚟嘅力，
有乜嘢力係會令佢拉落嚟咧？其實就係講，即係其實你點解會喺上面會高處會跌落嚟？其實因為地心吸力啫嘛，係咪？咁有兩樣嘢會令到兩個小嘅力，兩個嘅因素係會影響緊呢一個嘅地心吸力越嚟越大，從而影響緊 shear stress 越嚟越大嘅呢一個力。好，第一個因素就係個斜坡越嚟越斜。好，如果個斜坡好斜嘅話咧，好簡單啦，係咪？咁如果佢冇咁斜嘅話，係咪？咁佢就唔跌落嚟啦，係咪？但係如果斜嘅話，咁啲嘢係咪好容易跌落嚟咧？係咪？好簡單，咁就係 slope gradient 越大嘅話，呢個係 gradient 就斜度咧，頭先學過。咁越嚟越大嘅話，咁其實佢就越大嘅 shear stress 啦，正比例嚟嘅，係啦。咁所以就會越個斜坡就越容易發生山泥傾瀉啦。咁因為佢 shear stress 越大。好，第二樣嘢咧就係咧佢嗰個嘅 wave of slope materials。嗱，如果個斜坡嗰啲東西係好重嘅，有乜嘢會加重咗佢咧？譬如落雨會加重咗個斜坡，因為積住好多水。咁所以咧佢有可能會積水，然之後咧會墜落嚟嘅個山坡。啲嘢越重係咪容易跌落嚟啊？係咪？如果你輕仲可以棘咗上面，重係咪好容易跌落嚟？好，咁所以第二樣嘢就係重量啦，斜坡物質上面嘅重量。好，呢兩個因素影響呢一個嘅 driving force 或者叫 shear stress。OK， 好，咁就係呢個因素啦。好，其實呢個 force 其實就等於 gravity。有咩令到 gravity 越嚟越大咧？其實就係佢嗰個斜坡上面物質嘅重量啦，同埋佢嘅斜度。OK， 好，咁好簡單啫，係咪？咁跟住咧 ，shear strength 係咩嘅因素影響佢咧？好，咁 shear strength 咧 resistance force 其實就即係咧佢個防守力係啦，防守力有啲乜嘢令到佢唔會跌落嚟咧？係啦，其實佢都有防守力嘅喎，因為你好地地見到你學校附近有啲山㗎嘛，咁上面啲泥，咁佢又唔見佢跌落嚟，係咪？咁所以咧，佢係有個防守力嘅。咁個防守力係有兩個因素影響佢。第一個因素叫做 cohesion 咧，其實就真係山坡上面泥咧，其實係有個黏力嘅。咁佢唔跌落嚟係因為佢黐得實啲啦，大家凝聚力係咪會好啲？啲 cohesion 叫做凝聚力啊，係或者叫內聚力啦。咁咧，你見到佢哋好 friend 喎，泥土與泥土之間嗰啲 particles 好 friend，係咪黐埋一齊？咁呢個叫做凝聚力係高嘅，係咪？咁所以佢就唔易跌落嚟。有咩影響佢咧？因為有啲黏力影響佢啦，係咪？或者係佢係一座石嘅山，係啦，石嘅山係。咁你見到有啲山係其實石山嚟啊嘛。咁佢個凝聚力係一定好高，因為佢唔係泥啦，係咪？咁佢咧就為黐到實啦，嚿石係一嚿整體嚟噶嘛，係咪？咁除非佢係甩啲石頭落嚟啦，咁但係就一般嚟講就 landslide 會好少發生喺呢一度，即係啦，好少。咁因為佢 cohesion 大係啦，咁所以佢黐埋嚿，但係泥咧呢樣嘢 cohesion 就細啲啦。但係如果佢唔跌落嚟咧，係因為佢有啲因素，有啲黏力黐住嘅，係啦。咁所以咧佢 cohesion 就呢一樣嘢就 the force that cause soil grains stick together。係啦，就黐埋一齊，手牽手。咁佢個單砌個沙城堡咧，咁沙城堡係你要落水去砌，係咪？咁但係唔可以落太多水，少少水可以黏住啲沙，太多水會點啊？沖散啲沙。就係講緊如果落太多雨咧，其實佢會令到啲泥會散開，係啦，咁令到 cohesion 會增加啦。咁呢個力咧就係都係正比例嚟嘅，即係 cohesion 越大咧，佢個 resisting force 咧或者 shear strength 咧我哋叫就越高嘅。即係佢防守力越高，越唔容易跌落嚟。好，咁下邊就叫摩擦力。好，泥土咧其實係仲有一個因素唔跌落嚟，就係有啲泥土咧佢係喺上面啦，其實佢係啜住咗唔跌落嚟嘅，係有啲摩擦力。咁咧摩擦力呢樣嘢咧，樣嘢都有，但係有啲咧會有高啲嘅摩擦力，有啲咧就會有低啲嘅摩擦力嘅，係啦。譬如有啲咩有高啲嘅摩擦力咧？好。咁首先就係呢個 concept 咧，俾一個例子你睇啦，就係上堂都有做過嘅，就係假設呢度有個 file 係咪？咁我擺個 USB 喺度啦。
咁咧兩個喺同樣狀況之下，呢個係會跌落嚟㗎。咁但係咧呢個擦膠佢係比較唔會咁容易跌落嚟。咁點解咧？其實就係因為咧擦膠嘅摩擦力咧，佢係會大過呢一個 USB 手指，係咪？好，咁呢個摩擦力其實係講緊佢就啜住咗咧嗰啲 slop materials 咧喺個山坡上邊啦。咁有咩情況會將個摩擦力減少，將個 friction 減少咗咧？其實就係咧落雨嗰陣啦，落雨嗰陣咧會將山坡嘅摩擦力咧會減少，因為啲雨水係咁沖刷呢一度啦。咁所以咧佢就會令到山坡上面嘅摩擦力咧減少，啲嘢就好容易瀡落嚟啦。咁其實你就想像一下，上堂講過就係、你去上滑梯咧，你去日光日白好曬嗰陣上滑梯咧，你着住條褲咧，係咪啜住咗？即係上咗落嚟啦！你細個嗰陣係咪？咁上都係會棘住咁樣上得好唔舒服啦。但你去水上樂園咧，上滑梯咧，或者落雨天去走去上滑梯會點啊？係咪好滑啊？一嘢上到落去飛到好遠啦，係咪好 smooth 啊？咁咧呢個就係因為佢摩擦力咧，其實會喺落雨天嗰陣咧會減低咗嘅。係啦，咁所以 the resistance 呢個嘅意思就係 the resistance of 呢個 to motion between soil grains， 咁就係有個摩擦力啜住咗，落雨嘅時候就減低咗啦。好，咁如果呢樣嘢兩樣嘢減低嘅話，就會令到 shear strength 咧都會減低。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正比例嚟嘅。咁兩樣升，呢個都會升，呢個跌，呢個都會跌。好，咁就係呢幾個因素影響緊呢兩種力。呢度係有啲深奧嘅，係啦，咁但係有啲複雜，但係有唔難明嘅其實。好，咁咧就 shear strength 頭先所講嘅 cohesion 啦，認住呢個字 cohesion 就係講緊嗰個凝聚力，係啦，內聚力。大家黐唔黐埋一嚿咧？係大家 friend 唔 friend 咧？係咪？好似板上面，大家 friend 唔 friend 咧？係咪？好，咁 friction 就係講緊佢啜住嘅力，係啦，啜住。好 friction， 咁就係呢樣嘢啦。咁兩者都係越高嘅話 shear strength 或者 resistance force 就越高啦。好，跟住啦，咩狀況之下呢、呢個好重要啦？咩狀況之下咧 landslide 會發生咧？就係、當個 shear stress 大過個 shear strength 嘅時候，咁咧有機會個山坡就會變得唔穩定咧 landslide 就會發生啦。即係當拉落嚟嘅力係大過佢個防守力嘅時候，當嗰個 wave of slope materials 啦，同埋個呢一樣嘅。譬如 gradients 啦，如果呢兩樣嘢係令到佢個 shear stress 越嚟大過佢撐得住嘅力嘅話咧，佢啲嘢就會跌落嚟啦，係咪？幾大嘅 cohesion 同 friction 都唔夠去留得住佢哋啦，咁所以就會跌落嚟啦。咁所以記得呢一個嘅 situation 令到呢一個嘅 landslide 發生。好，下邊啦，非常之重要啊，咁就係呢度啦，一啲嘅因素咧，導致到咧。會影響緊啲乜嘢力咧 ？shear stress 定 shear strength 咧，會點樣影響咧？同埋點解會導致到呢一個 landslide 發生咧？好，首先我哋睇下啦噃。第一個因素嗱，好簡單。第一個因素我哋有分天然因素，我哋改變唔到嘅，同埋 human factors 係人類造成嘅因素啦。好，咁咧好簡單，改變唔到因素就係落雨啦。第一個因素，呢個都係要非常重要啦，要記得。嗱，落雨點解會導致到山泥傾瀉咧？你答題嗰陣要點樣答咧？譬如陣間會同你講嘅，咁我哋解釋下呢個 factor 先，就係落雨嗰陣點解會導致到山泥傾瀉？佢會影響咗兩方面嘅，分別影響咗 shear stress 同 shear strength 嘅。嗱，首先我哋睇下呢度先。嗱，雨水首先第一部分咧係咪會滲入個泥土裏邊啊？係咪？你第一課即係我哋之前個課學過啦 infiltration 落雨嘅時候咧。咁好多雨水係咪會滲落去泥土裏邊？好，首先第一步你就記得佢會 seeps into the soil 啦，係啦 seeps into the soils， 令到咧佢嗰個嘅凝聚力減低。因為我哋講砌沙城堡落太多水會點啊？啲沙係咪會散啊？係咪令到 cohesion 減低咗啊？同埋咧太多水流喺個表面嗰度咧，係咁沖刷佢表面，係咪令到佢 friction 都減低咗？係咪？好，咁所以咧 cohesion 同 friction 減低咗，呢個一定要記得，係啦。好，咁同埋第二個方向，咁就係咧，佢係會
積聚住啲水喺個斜坡裏邊，係會令到個斜坡好重㗎 ，add weight to the slope materials 係咪？好，咁所以咧就係會令到兩樣嘢發生嘅。點樣影響到佢咩力咧？呢度要記得就係呢一樣嘢咧，因為頭先所講 cohesion and friction 啦，係影響 shear strength 㗎嘛，係咪？咁所以咧呢樣嘢就會影響住，令到 shear strength 咧去減少咗，係。咁但係呢樣嘢咧令到 shear stress 增加咗，因為重量係關呢一個嘅 shear stress。咁所以呢個就會影響 shear stress 增加咗。咁當呢一個大過呢一個力嘅時候咧 landslide 就會有機會發生啦。咁所以點解落雨天經常會發生呢一個嘅 landslide 咧？咁其實就係因為呢一個因素。記住咯喎，呢一度一定要揾得好仔細同埋記清楚佢啦。OK， 好，第二樣嘢啦，就係 loose soil and rock materials。係，咁點解咧？咁香港好多山咧，你見到都綠油油咁樣啦。咁其實咧，因為咧香港其實有好多山，咁唔係全部嘅。咁都係由 granite 所造成嘅。granite 呢一種石咧叫做花崗岩，係啦。咁呢個花崗岩咧，其實咧佢好容易咧就會風化。咩叫風化咧？因為香港啲天氣又熱又濕啦。咁佢就好容易 weather 就叫風化 ，weathering 叫風化啦。咁佢 weather 咗，即係呢個風化咗嘅 granite 咧，就會開始有啲啡色嘅出現啦。你有機會行過附近個牛津牆嘅下邊個石牆咧，你會見到有好多呢啲石落雨咧，佢會滑潺潺啦，跟住會開始變啡咧。有冇發覺開始見到啡啡地色？你捽一捽佢咧，會有啲嘢捽到出嚟添，係咪？咁但係咧呢度佢會發生咩事？關 landslide 咩事咧？其實就係講緊咧，呢一個當佢一座山咧，其實好多個底咧，其實佢係 formed by granite， 好多山係個底係個花崗岩嘅。如果佢上面不斷咁樣 weather 嘅話咧，佢會 form 咗好大陣、好大一層咧，呢啲叫風化層，學名叫 regolith， 你唔需要知道。咁但係你就知道好多嘅 breaks down 咗嘅 rocks 咧，佢會 form 咗一大陣類似係 soil，但係咧。我哋叫做一啖 loose materials 啦，咁一個好大層嘅鬆散嘅物質喺個 slope 上面。咁好地地一個石山，佢唔容易跌落嚟噶嘛。咁你 form 咗咁大層呢一層嘅 loose materials， 類似泥嘅物體，咁我哋唔 exactly 叫泥嘅，其實咁叫 regolith 啦，風化層。咁佢係咪好容易跌落嚟啊？令到成座山嘅凝聚力係咪好散咗少少？咗山嘅凝聚力冇咁高啦。佢係所以導致到咧，佢個 cohesion 減低咗，從而導致到佢個 resisting force shear strength 都減低咗，係咪？好，咁所以咧就導致到呢一個嘅shear strength 係減低咗嘅。好，因為好多山係 weathered 咗啦，係，但係呢度要記多個重點啦，幫我 mark 翻低就係 form a thick layer of loose materials。好，抄翻個重點啦，係 form 咗好大層咧嗰啲嘅 loose materials。OK， 咁啊好容易跌落嚟咯，山泥傾瀉係好容易發生，因為佢啲好鬆散啊上邊嗰啲成個山嘅結構。好，咁下面係一個山嘅底，係通常係石頭嚟嘅，係啦。好，咁咧仲有一個自然嘅因素就係香港好多好斜嘅斜坡啦，因為香港好多山啦，咁所以香港好多仲有好多好斜嘅斜坡，咁所以好斜嘅斜坡自然係越斜嘅話，佢係關 increase 咗佢個 shear stress 嘅，咁所以令到個 shear stress 越嚟越大啦，咁所以就好容易跌落嚟啦，上面好容易發生山泥傾瀉啦。好，下邊啊就係一啲 human factors 喎，有兩個人類因素。第一個人類因素就要記得啦。咁因為咧香港土地供應不足啦，其中一個解決方法就係咧發展一啲山坡。點樣去發展咧？其實就係咧要首先切咗啲山坡。好，點切咧？其實就係佢會原本個山坡係咁樣啦，佢會咁樣去切咗佢啦，用工程咁樣切咗佢，令到佢咧呢度有一個凹位，再加埋 fill 翻個山坡，令到佢可以做翻一個大平台。咁所以咧佢係 cut and fill
做個散播嘅，呢一部分係填補翻，咁變成咗個大平台。有咩例子咧？譬如係秀茂坪啦，咁同埋係一啲嘅沙田嘅水泉澳啦，咁等等都係好多用呢種方式去建造嘅，近山邊嗰啲嘅樓。總之你見到啲地圖個圖上邊咧，一有樓嘅話，再喺個山上面咧，其實一定係 cut 咗個 slope 嘅，因為佢冇可能喺個斜嘅表面咧去起樓，係啦，咁佢一定係要 cut 咗個 slope 去起翻個平地出嚟嘅。好，咁呢樣嘢咧就係有咩影響咧？就係佢會增加咗嗰個斜坡嘅斜度個 gradients、slope gradients。咁其實就係導致到佢 shear stress 會更加之高，因為 slope gradients 係關 shear stress 嘅嘛，係咪？咁所以令到佢個 shear stress 更加之高啦。好，跟住除此之外咧，通常呢一度咧本身會有好多嘅 vegetation 嘅。咁 vegetation 會有個第一樣嘢有個樹根啦，可以去保護翻、揸緊翻個泥土啦。咁第二樣嘢就係可以落雨時候咧，唔好俾啲水咧咁直接地打到嗰啲泥土嘅。係，但係呢度咧就 remove 晒。咁所以咧就係有好多水落咗嚟呢度啦，加埋冇樹根嘅保護啦。雖然都有工程嘅保護嘅，係啦，即係雖然都有嗰啲我哋陣間所講嘅工程有啲嘅保護啦，譬如一啲 retaining wall 啦，係咪？咁咧，所以咧會導致到咧佢會有啲唔好嘅影響去呢個斜坡度，因為佢 remove 咗好多 vegetation。OK， 好，咁所以咧。但係香港嚟講，整體呢啲嘅斜坡都係安全嘅，係啦，因為佢有好好嘅 preventive measure，譬如我哋陣間所講嘅 retaining wall 啊，或者一啲排水管排翻啲水出嚟等等。好，咁你記住咧，就係呢一部分就係佢會係 cut 咗個 slope 啦，咁係 increase 咗個 slope gradient， 因為本身個斜坡就咁樣嘅，但係佢就 cut 咗，係啦。咁呢度係咪斜咗啊？係啦，咁所以咧就 increase 咗shear stress 啦，係咪？再加埋你要抄翻 vegetation is removed。好，嗰啲嘅樹啦，同埋嗰啲嘅植物啦，都被移除咗。咁所以咧就導致到咧佢嗰個嘅斜坡嘅保護上面就冇咁好啦。OK， 咁包括係啲樹根冇啲樹根 roots 嘅保護啦，再加埋一啲佢有一個樹冠嘅一啲樹葉，令到佢啲水唔會咁多一次咁多去咗個斜坡嗰度，都冇咗呢個好處。係，咁最尾啦就係一個 poor maintenance 係講緊維修啊。好，咁呢個 poor maintenance 咧，咁就係講緊咧冇好好維修一啲人造斜坡，譬如係呢一個喺1994年喺觀龍樓發生嘅呢一個嘅事件啦。其實係因為咧呢一度係一個人造斜坡，你見到佢係cut 咗嘅，咁但係佢攞翻啲擋土牆去擋翻佢啦。裏邊擋土牆有啲水管嘅，但係啲水管咧冇好好被維修，咁導致到裏邊漏水積聚住好多水咧，咁導致到個 shear stress increase 啦，係咪？因為積水會增重個斜坡啦，咁所以咧就會倒塌咗落嚟啦。咁咧呢一個同埋咧有啲嘅表面咧點解會入到水咧？因為仲有一啲斜坡佢冇經常維修，有啲裂痕出現啊。咁你返學行過可以留意下，咦嗰啲斜坡好似都有啲裂痕喎。但係政府咧都會定期去維修嘅。咁如果冇一啲私人斜坡咧冇定期被維修咧，咁就有機會有倒塌嘅風險啦。咁呢個就係 poor maintenance of man-made slope， 都會有機會發生呢個 landslides 嘅。咁呢個 broken cement cover 其實同呢一個嘅 shotcrete 差唔多，我哋陣間所講嘅 shotcrete 差唔多，係啦。咁就係如果有啲裂痕啦，譬如有啲裂痕喺度 cracks 啦，或者係一啲 drainage channel 冇被修補，咁就會導致到個斜坡咧冇辦法排走啲水，積聚住啲水喺裏邊，導致到呢兩個因素都影響。因為呢兩個咧係其實同落咗啲雨好多雨水入咗去一模一樣嘅啫嘛，個解釋。OK， 好。跟住嗱，差唔多去最尾咯喎，就係我哋點樣去答一啲題目咧？點樣去答一啲題目咧？係關於 factors of landslides 咧。譬如問到啦 ，How heavy rainfall leads to the occurrence of landslide？ 條題目咁樣問啊。咁或者係點解 rainfall concentrate in summer 咧？咁就係因為 summer 落雨咯。咁你哋識講落雨，我知落雨所以咧係咪落雨？咁所以咧，咁呢個講緊係我哋 natural factors 嘅第一個啦，係咪？咁
點樣答咧？首先你第一步就要講下，咁落完雨之後會點啊？落完雨係咪雨水會入咗個斜坡裏邊咧？Seeps 係你可以用 infiltrates 都 OK 嘅。好 infiltrates 或者 seeps into the slope。咁所以咧兩樣嘢會發生嘅。第一樣嘢會增加佢個重量。第二樣嘢頭先所講嘅就會令到啲泥散晒啦，凝聚力冇咁高 ，cohesion 減低咗。咁同埋 friction 會令到佢滑溜溜呢個斜坡好容易跣落嚟啦啲嘢 ，frictions 摩擦力都減低。咁所以呢兩樣嘢分別影響咗啲乜嘢咧？增加定減少咗 shear stress 定 shear strength 咧？咁導致到點解 landslide 會發生 ？landslide 係乜嘢狀況會發生咧？嗱，呢條公式咧，呢一個部分咧係套用到邊個嘅 factors 都啱用嘅，但係呢個部分咧要 depends on 咧，你係講緊邊個 factors？如果條題目話 How the weathering of granite cause the occurrence of landslides， 咁你就要講granites make up many areas of Hong Kong because it is easily weathered in hot and wet climates。咁所以就係佢 form 咗 a thick layer of loose materials。咁所以咧係啦，咁所以佢就係會影響咗啲乜嘢啊？佢會 reduce the shear strength of the slope。OK， 好，咁所以咧就會減低咗個 shear strength of slope 啦，一定要寫埋 of slope。如果唔係咧，唔知你講緊 shear strength 係咩？好，跟住然之後咧，咁最尾個步驟就係、咁要講翻 landslide 係乜嘢狀況之後會發生。When shear stress is larger than the shear strength， 當 shear stress 大過 shear strength 嘅時候咧 ，landslide 就會發生啦。係啦，咁最尾嗰個就會一定會俾一分你嘅。係啦，個俾分位就係你要講，咁講齊晒頭先個 content 前面嗰啲嘢啦，譬如係任何個 factors，譬如係人為因素都 OK 嘅 human factors， 譬如係 broken cement cover and drainage channels allow more water to seep into the slope， 係咪？呢度講完呢句，跟住所以咧係唔所以咧？咁所以關咩 force 事啊？係咪？咁所以佢係你會見到呢度 increasing the waves and shear stress。我 highlight 呢度就係你要 link 翻佢咧關嗰個咩 force 事嘅。OK， 好，譬如呢度就係關呢一個 shear stress 事啦，呢個就係 reducing 嘅 shear strength 事啦，或者 resistance force 啦，係咪？咁所以當乜嘢狀況之下 landslide 會發生啦？咁就係呢個狀況之下啦。好，咁你成個當你問到呢句，你點樣答嗰啲長答問題咧？就係、是、咁樣啦。咁 based on data 嘅，佢要問你乜嘢因素，係，咁就係咁啦。好，講到最尾嘞噃，就係、是、有啲乜嘢 measures 措施去對抗 landslides 咧？首先我哋要分兩種嘅 measures 嘅，第一種我哋係 preventive， 係預防性嘅；第二種我哋係 remedial 啦 ，remedial 嘅一點串啊，係 remedial 同 preventive 都記得 preventive and remedial measure。remedial 係發生之後去補救嘅。OK， 好，補救。咁咧呢一個就係、首先我哋講下 preventive measures 先啦，係啦。嗱呢度首先咧，我哋有幾項嘅 measures 咧係比較 general， 唔係一啲工程嘅 measures， 但係都係屬於預防性措施，因為係提防勝於未然，係咪？提防佢哋唔好令到佢哋受傷啦，唔好令個斜坡冧落嚟啦，等等。好，但係要提防啲乜嘢咧？呢個係令到啲人嘅意識提高嘅，係啦，提防佢哋唔好行近個斜坡受傷。如果山泥傾瀉發生嘅時候，就會有機會死傷會發生。好，呢個叫做 landslip warning， 佢嗰個形狀係點嘅咧？好，呢個就係 landslip warning signal， 嗱佢都唔係 landslide 啦，咁呢個就係 slip warning signal 或者 symbol， 咁係咁樣樣嘅，就係提醒啲人咧就 stay away from the slope。咁當呢一個嘅大雨嗰陣啦，係咪？好，咁我首先講咗後邊啲 measure 先嘅，係咁就呢個。第二樣嘢就係 set up laws and regulations， 有啲咩立法咧，你就唔好淨係講立法咁樣，關咩事咧？立法就係你要 to restrict， 幫我加翻啦，係啦 ，to restrict。development on steep slope。
OK， 好，咁咧，然之後就係、或者係 requiring property owners to carry out proper slope maintenance 啦，呢度啦，係咪？咁你要講埋後邊嘅，係啦，唔好淨係立法。咁立法做咩？立法唔准抌垃圾咩？係咪？好，咁所以你要加多啲嘢嘅呢度。OK， 好，咁同埋寫咗啦。好，跟住仲有立法去令到嗰啲私人斜坡嘅業主咧要定期維修啦，係咪？好，跟住然之後咧，呢一個部門記得咯喎，Geotechnical Engineering Office GO，咁佢要 check and maintenance slope regularly， 佢要定期去 check 一啲斜坡有冇裂痕、有冇問題咧、有冇倒塌危機咧等等。好，仲有啦，要教育下啲公眾啦，去當山泥傾瀉發生嘅時候要做咩，或者落大雨嘅時候要做咩啦 ，stay away from slope 啦，stay at home 啦等等。好，呢度咧就非常之重要啦。好。咁咧就係講緊有啲乜嘢 engineering measures 咧，工程嘅一啲嘅措施可以防止到嗰個嘅山坡倒塌啦。呢一啲嘅 measures 咧係可以防止到個山坡倒塌嘅。好，咁呢啲 measures 咧其實係可以防止到嗰個山坡倒塌。咁其實就係 strengthening 係幫我加翻 ing，strengthening and monitoring slopes。係啦，咁呢個 strengthening 係鞏固到個斜坡嘅，係有咩 measures 係鞏固到個斜坡咧？分別就係呢幾個嗱，你一定要記得個名啊，就係、是、第一個 covering the slope with concrete， 就係呢 shotcrete，sorry，shotcrete 一定要記得 shotcrete。好，咁第二樣嘢就係 installing soil nail 泥釘，第三樣嘢叫做 building drainage channels， 咁係一啲排水系統啦。第四樣嘢叫做 retaining wall。好，不過呢度加翻咧就係要加翻 with 呢個 whip hole。好，咁咧除咗 shotcrete 之外都唔得嘅，要 whip holes 加埋落去嘅，係啦。好，咁呢樣嘢呢啲東西係咩嚟嘅咧？好，就係、首先第一樣嘢叫做shotcrete 係咪 ？shotcrete 好呢樣嘢。好 shotcrete 咧，就冇見過一啲人造斜坡咧，佢抿咗一啲好似石屎喺上面咧，其實佢係噴咗一啲嘅混凝土喺上面，叫做 shotcrete。咁咧呢個叫做 shotcrete啦。咁你見到一窿窿嗰啲叫 whip hole。whip hole 咧，咁其實就係排翻啲水出嚟嘅。shotcrete 嘅主要嘅作用係 prevents the water from seeping into the slope， 係落雨嘅時候咧，令到佢唔好啲水咧入咗落去個斜坡裏邊，從而會導致下邊積水啦。不特止啦，咁仲會搞散啲泥啦，令到佢增加個重量啦，仲會令到啲石頭下邊好容易有風化嘅狀況出現嘅，係啦，因為嗰啲石會好容易遇水之後咧，會變成漚得好耐就會變一劈劈嘢㗎啦，咁所以咧要排翻啲水出嚟。咁如果入咗落去咧，就要 whip hose 排翻啲水出嚟啦。咁呢個係防止佢入水嘅。第二樣嘢就係叫做 soil nail 啦，咁你要記得佢個 function 啊，佢就係 reduce the infiltration 或者係叫做 seepage 啦 of slope， 係啦 ，reduce the infiltration and slippage of 呢個 water to the slope 啦。咁佢最尾咧係關一個咩嘅 shear stress 或者 shear strength 係咩 force 咧？其實係講緊最尾咧，佢係同落雨嗰個一模一樣嘅。咁但係就可以減低翻個 shear stress 啦，減低啊，因為佢令到佢個斜坡唔會積水啦，同埋 increase 翻個 shear strength。咁抿咗之後咧，佢係又可以咧令到個斜坡有啲更加之鞏固，係啦 shear strength。好，咁所以就係咁啦。你要知道個 function 啦，加同埋記埋佢嗰個關佢 shear stress 定 shear strength，increase 翻佢 shear strength 啊，定 reduce 翻佢 shear stress。咁呢個相反嘅，同頭先個 cause 唔好撈亂。係個 cause 係咁，當然係令到佢發生，呢個係令到佢唔會發生啊嘛，係咪？好 ，installing soil nail。soil nail 係咩咧？係泥釘。咁記得咧，如果斜坡上面有一粒粒呢啲東西，好似一嚿石咧，其實裏邊係一支釘咁打咗入去嘅。咁點樣打咧？其實就係當佢成支釘插咗入去之後啦，咁佢會灌一啲混凝土，咁好似類似一啲黏住嘅用途啦，膠水咁樣黐住佢哋，咁咧令到成個斜坡咧就更加之鞏固啦。呢啲叫 soil nail 泥釘。好，佢個作用記得你要記住佢 function 啦，就係 anchor the soil to the slope。好簡單
anchor the soil，anchor the loosened soil 唔使 loosen 都 OK，anchor the soil on slope 咁就 OK 啦。記得個 function 啦。好，跟住咧仲有佢係有咩關咩力事咧？佢就可以 increase 翻，令到個抗力係增加翻嘅 shear strength of slope increase。好，第三啦 building drainage channel 即係一啲排水嘅 channels 啦。譬如係咁樣，你見到一條坑渠咁樣咧，喺個 channels 嗰度嗱，呢個咧係斜坡嘅表面上面嘅水咧可以被收集啦，然之後集中喺呢一度排出嚟嘅。嗱，呢一個同 whip hole 咧個都係 drain water 係啦，都係 drain water 兩者之間咧嘅分別咧。其實就係呢一個係唔想表面一落雨嘅時候咧，佢好多水喺個坡面上面流動，咁佢就可以咧集中喺呢一度流動。如果唔係會點啊？個 friction 會減低喎。你諗下個斜坡表面會係咁好多滑潺，即係咁好水流落嚟會滑潺潺啦，啲嘢會容易瀡落嚟嘅係咪？咁呢個就係你入咗落去係斜坡裏邊嘅 drain 翻啲水出嚟。OK， 咁兩者都係差不多，但係有呢個係入咗落去斜坡裏邊嘅 drain 翻出嚟。呢個咧係 drain excess water from slope 啦，其實都係一樣。不過呢個就係drainage channel 咧，就係 slope surface。whip hose 咧就係 from the slope inside。OK， 好，咁呢個 drain water from slopes。咁然之後咧，佢係關咩事咧？因為令到啲水 drain 咗出嚟啦，咁令到佢唔會咁容易個 friction decrease， 同埋唔會咁容易積聚咗重量啦。咁所以就 reduce shear stress and increasing the shear strength of the slope。好，記得啦喎，咁呢個都要記得。呢個 function 係好重要。好，跟住啦 retaining wall 就係擋土牆啦。顧名思義就係佢咧係一埲牆嚟㗎。咁佢係好似一個書架咁，有冇見過啲書架咧？佢咧可以咧。咁啊攝住佢，唔係有個底嘅佢，咁會推住佢。有啲好斜嘅斜坡咧，佢就可以頂住佢、撐住佢，唔會令到佢唔會跌落嚟啦。好，咁呢個就係擋土牆啦，係 support a steep slope 係啦。好，跟住咧好簡單，你就 support a steep slope 啦。然之後咧關咩事咧？令到佢咧冇咁容易咧去跌落嚟㗎。係 increase the shear strength of the slope， 所以佢係關 shear strength 事嘅。好，呢一紮嘅 engineering measures 係可以鞏固到斜坡，係真係可以咧令到斜坡嘅發生 landslides 嘅，寫得有啲肉酸，係 landslides 嘅 occurrence 減少嘅，係啦，真係令到山泥傾瀉發生嘅機會減少嘅呢一紮措施係可以。咁但係下邊嗰兩個措施都係屬於 engineering measures， 但係佢就唔可以減低個發生嘅機會㗎。因為咧呢兩個措施係咩嚟咧？佢個重點係可以減低佢發生之後，發生咗佢個傷亡，但係都屬於嘅 preventive measures 嚟嘅，都要防止佢碌到人嘅，係減低個傷亡係啦。咁佢咩嚟咧？一個叫 flexible barriers， 一個叫 check dam， 兩者係咩嚟咧？好 flexible barriers 係山坡上面有啲呢個嘅保護網，咁呢個嘅柔性保護網咧，其實係喺個山坡上面咧，通常上面有啲巨石啦，或者好容易發生山泥傾瀉嘅地方，我就會擺。咁通常咧呢啲係發生喺嗰個路，喺擺一啲路嘅隔離啦，呢啲天然山坡上面會做啲咁嘅措施嘅。佢嘅作用係咩咧？佢係咧山泥傾瀉冧落嚟嗰陣咧，佢係擋住佢。係啦，擋住佢，令到嗰啲沙石啊唔好跌落去下邊砸傷人。通常用得呢個咧係代表可能附近發展密度冇咁高，一啲村屋啦，一兩間咁樣，或者係細嘅村，或者係附近一啲路，咁唔係大量起樓嘅。咁通常佢就會用呢個措施，因為佢平少少嘅，係啦。咁題外話嚟嘅啫，你知道就 OK。但係你知道個名咧叫 flexible barriers， 同埋個作用就係 to prevent slope materials from rushing down to these settlements， 係啦，防止佢跌落嚟嗰啲嘢咧，去砸到嗰啲嘅 settlement 係嗰啲居住嘅地方。OK， 好，咁咧呢個你要記得個名啦，同埋記得佢唔可以減低翻佢發生嘅風險，係啦，因為佢冇鞏固到個斜坡。係，跟住 check dam 就係另外一個啦，就係咧呢樣嘢作用一樣。但係點解會有呢樣嘢咧？就係一個叫做泥石壩
通常佢喺個山腳嗰度咧會係起呢樣嘢嘅。咁有啲嘅山泥傾瀉咧，佢咧通常會係跟住一個嘅 pathway 去流落嚟，咁佢預想到嘅，或者係佢流開有條路，其實咧或者一啲山間啦，佢流嗰陣咧，佢會跟住嗰啲凹位去流，跟住原有嘅路，以前流過嘅路或者一啲山間去流，佢預想到嘅，咁喺個山尾、山間個尾，或者喺個以前流嗰條路嘅尾嗰度咧，加翻嗰個 check dam 呢個泥石壩，你見到有一埲牆喺度啦。咁其實咧有啲一粒粒啦，咁呢一粒係防止佢流落嚟嘅時候個速度太勁啦，撞到埲牆嘅，減低翻個速度啦。然之後呢埲牆係擋住嗰啲泥啦，然之後附近有啲窿係疏翻啲水嘅，因為水夾泥一齊流落嚟啦。然之後有啲窿係疏翻啲水去後邊嘅，咁就為咗擋住啲泥，唔好令到佢冧落條馬路度嘅啫。呢個叫 check dam。OK， 好，咁佢就叫 check the debris。debris 即係沙石啦。即係或者係啲 slope materials 都 OK 嘅。好，咁佢就係防止佢唔好砸傷人啦，係咪？或者係淋落啲路度啦，造成影響。呢個都係叫做 preventive measures， 都係叫 engineering measures， 但係就唔可以減低佢嗰個發生嘅機會嘅，係啦。好，最後啦。咁就 remedial measures 好簡單，補救措施發生之後有啲咩可以做補救咧？就係一個 well-trained rescue team， 有定期受訓練嘅一個嘅救援隊伍啦，或者一啲 emergency aid， 譬如俾一啲物資啊、資金啊，咁等佢哋可以渡過難關，或者係做一啲救援嘅一啲物資或者一啲工序啦。好，跟住咁就可以令到佢哋咧更加多嘅生存機會。第二啦，就係仲係加埋 譬如係provide shelter, temporary shelter. 好，呢度。好，呢個咩嚟咧？就係叫做臨時嘅庇護中心，係啦。Temporary shelter 喺你書裏邊嘅38版有嘅，係啦。咁就係都係一個叫做 remedial measures 啦。因為要冧樓嗰陣會冧咗或者未冧，有機會發生山泥傾瀉附近，咁要暫住避一避啦。呢個叫做臨時嘅避難所。好，buy insurance 保險啦，就可以賠償翻嗰啲損失啦。嗱，記住呢個係淨係 economic loss 嘅啫，佢係減少唔到人命嘅傷害㗎。係佢係減少唔到呢個嘅casualty， 唔可以嘅，係啦，減少唔到人命傷害嘅，咁佢就係可以發生之後補翻嘅啫。好，最後啦，就係一個作答重點啦，都經常會問嘅就係、可能會叫你舉一啲 preventive measures 或者呢一個嘅 remedial measures 啦，留意翻佢 preventive 定 remedial， 咁同埋佢個 focus 係乜嘢咧？如果佢講咗呢個 focus 係 prevent the occurrence of landslides， 即係你 revision worksheet 有呢題啦，係咪？咁你就唔可以寫 check dam 嘞，知唔知點解？因為呢個咧就唔可以令佢發生嘛，即係唔可以令防止佢發生嘛。同埋呢個都唔得，呢啲 landslip warning 都唔得，因為都唔可以防止佢發生。咁你唯一就係要答乜嘢咧？就係答翻一啲真係可以鞏固到防止到佢發生，同埋呢一個都 OK 嘅，係啦，定期去 check 佢有冇破裂啊，或者係一啲高風險嘅山坡，係啦，呢樣嘢都 OK 嘅。Setting up laws and regulations， 去 control 翻嗰啲業主去維修嗰個石坡，都係防止到佢發生。但係如果係一啲 engineering measures 咧，咁譬如就係咁啦，咁你要講咗佢個名先啦。係咪名？跟住然之後咧，你要講佢 function 喎。咁譬如 installing soil nail 啦 ，can anchor the loosened soil on slope， 係咪頭先講咗呢個 function 啊？係啦，跟住然之後你就要講翻佢咧係關邊一個 force 事嘅。譬如佢係可以 increase shear stress， 咁就可以 increase 咗個 shear strength。sorry 唔係 shear stress，shear strength 啦 ，increase shear strength。OK。好，咁譬如下一個 measure 就係 covering slope with concrete can reduce the infiltration of water。頭先所講嘅 function 啦，頭先所講嘅名啦，
咁同埋呢一個嘅關啲乜嘢歷史嘅。好，咁記得呢個作答重點啦。好，差唔多2個鐘咯。好，咁大家可以唔好淨係温呢張 notes 啦，一個 guidelines 係啦，咁就記得温埋 revision exercise，唔好淨係靠呢段片啦嚇。咁你呢段片咧係畀你真係唔明上堂講咩嗰陣，或者係你純粹用嚟做一個温習嗰陣就用嘅，係啦。咁唔好淨係睇完條片就去考 ST 或者 exam 啊。好，咁各位同學加油啦，係希望見到大家都可以合格。好。